相比睇嘅梅志輝，歡迎大家嚟到衛視體育台。今日我哋送上呢一場 NBA 賽事，東岸成績最差嘅華盛頓巫師啊，4勝15負嘅成績喺主場嘅 Verizon Center 咧係對住暫時喺聯盟裏邊擁有最佳總成績嘅波士頓賽爾特人，已經連續贏咗12場賽事嘅賽爾特人，總成績咧係20勝2負嘅。雙方咧今季將會碰頭3次啦，咁啊第一場碰頭，咁啊其實咧呢兩支球會舊年打4場啦，互碰後嘅成績咧可能你會覺得有啲奇怪，因為賽爾特人咧舊年係輸咗3場咧係俾巫師嘅。今日佢哋排出嚟嘅先發陣容咧就冇變動嘅，朗道雷亞倫、皮亞斯、加納特同埋柏堅斯。唔至於華盛頓巫師呢，今日排出嚟嘅陣容就有啲變動啊！迪神呢繼續去打控衞，跟住史提芬遜、卡朗畢拿、詹美神同埋咧係麥基嘅。咁啊排呢個陣容出嚟，其中有一個原因呢，就係迪神呢兩場呢就打得唔錯嘅，一陣間同大家講下迪神最近嘅表現。咁但係就佢哋喺日前啊做咗一單係大交換嘅，咁啊換走咗後備控衞丹奴斯。咁啊，一單牽涉3間球會嘅交換啊，咁其中攞翻嚟呢，就係從孟菲斯攞翻嚟嘅基當頓啊，呢位小將今年第2年打 NBA， 咁啊同埋呢火箭 fans 都對佢相當之熟悉嘅米克詹士啊，咁啊米克詹士同埋基當頓呢兩位球員呢，到底能否上陣呢？頭先我哋呢就見到米克詹士呢就着咗起球衣嘅，咁啊但係通常一單交換之後呢，球員係有48個小時向新球會報到，咁同埋要上陣之前呢，亦都係要所有牽涉喺交換裏邊嘅球員都過晒體檢啦，咁先至可以為新球隊咧披起戰衣嘅。咁啊，今日其實米克詹士同基當頓應該係有機會打，咁啊兩個咧都唔喺先發陣容裏邊。好啦，咁啊立即去到咧呢個 Verizon 咧係 Centre 啊，白色衫咧就係主隊嘅華盛頓巫師嘅。咁啊分翻過嚟俾阿麥基，咁啊猜翻出去外線先。詹美神，咁啊扯 KG 出嚟一個遠射啊，麥基咧係執死雞俾佢貼翻入去喎。咁如果淨係睇今年嘅成績，你梗係冇可能想像到啦。華盛頓舊年可以喺波士頓手上贏3場，事實上上一季啦，只有2支球隊啦喺對住波士頓嘅系列賽入邊咧能夠贏到佢哋嘅啫。咁啊華盛頓呢就係其中一支。咁啊尤其是啦，作客嚟到華盛頓呢個主場啦，波士頓上一季啦係2場都輸晒。仲有一樣嘢喎嗱，呢個咧就係見到啊最近咧接手代教練啊泰比史葛 Ed Tapscott， 咁啊賽爾特人嘅教練當然咧就係李華士啦。另外一樣嘢，我相信今日可能會發生嘅咧。睇埋呢個進攻先啊！12號咧呢個迪神啦，咁啊交俾呢一度，即刻變啦卡朗畢拿啦，空中咧係接應咧係搞掂喎。Warren Dixon咧交靚波4-0。舊年呢兩隊波打4次，頭先我哋提過巫師贏3場啦。巫師班年青球員啦，就即係有少少可能啊飄飄然咁嘅感覺㗎。呢個 Paul Pierce 嘅演出 McGee 咧係搶翻個籃板嘅，佢哋自己都認㗎。喺比賽裏邊咧，我哋即係做好多咧所謂 trash talk 嘅，即係話咧喺比賽裏邊問候下人哋啊、串下人哋啊嗰啲咁嘅嘢啦。講到又想交俾麥基即係除非麥基呢球波交嘅尺寸嘅麻麻地。講到即係串人啊，或者係鬧人啊嗰啲嘢啦，波士頓喺今年贏咗第2啦，冇乜人敢認第1㗎啦。Pierce 交翻 corner 前面柏堅斯入中間呢個小勾手唔中，不過 KG 咧執死雞，即成隊波嚟講啊。波士頓今年係有22次俾球證吹咗技術犯規，而唔係話咧即係3秒違例嗰隻喎，係真係鬧人嗰隻喎。所以我估計今場波咧兩隊可能都會有啲唔少個技術犯規都唔定喎。咁啊現時聯盟當中啦，攞技術犯規最多嘅咧就係波士頓嘅中鋒啦。卡德列柏堅斯，即係我又覺得呢樣嘢有少少幾難以置信啊！其實喺聯盟當中仲有好多比佢更加口臭嘅球員啦。但係呢一個咧嗱，好嘅又係 Paul Pierce， 係咪 ？sorry， 好嘅又係 KG。但係呢一方面，我覺得其實喺某啲程度上啦，受咗 KG 嘅影響。KG 我諗而家係聯盟裏邊啊，打波啦係最投入嗰個，即係有時咧你見到佢口沫橫飛嘅打啦。好啦 ，pick and roll in， 但係。好準啊個時間啊！即係啱啱企咗實線圈嗰度，我搏到咧就係麥基犯規。泰比史葛教練咧 Tapscott 咁啊上任之後咧就強調話要打翻好防守。好明顯咧睇到雷亞倫喺弱邊埋嚟協防咧，已經企定咗個位㗎啦。咁啊話咧即係上任之後咧，成隊波要改變，即係加強翻防守。我就唔係好肯定咧，佢係唔係夠牙力啦，可以令到呢班球員，同埋我唔係好肯定而家個人腳啦，係咪真係咁適合佢想見到嘅，即係打防守嘅打法？呢球波雷亞倫成嗰時應該就係俾阿麥基咧係僵咗少少嘅。卡朗賓啊，
幾個 crossover 即刻嚟個急停跳射，今日第2個入球啊！係咪打得好好嘅防守啦？即係而家嘅陣容咧就唔係好咁講，但係好明顯啦，就呢一排佢哋個投入感活力係喺度嘅。好似今日開局咁啊，暫時嚟講你見到華盛頓班球員啦喺防守方面個活力係有嘅。咁啊波士頓啦，今日咧暫時嚟講咧完全都揾唔到第二個機會。你見到華盛頓咧喺搏收啦，喺球員與球員之間咧嗰個互相配合咧，暫時喺防守方面啦係做得唔錯，早段啊，但係佢哋嗰個集中注意力係咪可以成場維持得到咁樣樣啦？咁啊，真係要睇過先知。好啦，咁啊，猜翻出去外線先，頭先史提芬遜嚟㗎。咁後邊咧俾阿朗道咧打荷包㗎，朗道咁啊前後一個，咁啊將佢中間口冚上嚟嘅柏堅斯搏到犯規，詹美神咧應該詹美神犯規。嗱咁啊，估唔到咧，第一個上嚟支援佢嘅咧就係柏堅斯啊！即係5個正選陣球員當中咧，就係柏堅斯應該跑得最慢嘅一個啊！咁睇呢個波啦，朗道攞完波之後咧，其實對方回防都好快㗎。咁啊，但係咧，朗道知道自己咧前面咧就已經係俾對方咧截咗個路啦，咁睄到啦，卡特利柏堅斯上嚟接應佢，咁啊交個靚波。今年球季啦，打咗個半月左右啦，即係睇咗呢個半月啦，發覺就係波士頓賽爾特人啊，係最早能夠打出成隊嘅隊形，即係已經有一種，如果你話季後賽今日就開始，或聽日就開始嘅話咧，而家你邊隊係已經係 ready 好開始季後賽咧？喺我心目中毫無疑問啦，係波士頓賽爾特人。佢哋不嬲都係咁樣㗎啦，即係由上一季開始啊！即係上一季你都仲呢球波啦，咁啊弱邊 roll 埋嘅詹美神咧搞掂。上季你都仲係話啦，即係啊三大階段啦，三大巨頭未夾過啊，咁都仲要一啲時間。但係其實上一季開波都已經係夾得唔錯啦。今年再加咗一季嘅磨練之後啦，其實真係一開季啊，已經睇到佢哋有一個隊形喺度㗎啦。Catch and shoot 雷亞倫啦，唔中啊，乜卡朗畢拿啦，再掹籃板。其實好明顯，今年啊，我覺得賽爾特人嘅陣容啊，整體嚟講啊，係比舊年啊弱咗少少嘅。咁呢球波插喺中間，最主要都係我哋提過啦，普斯走咗。好明顯你可以睇到啦，賽爾特人啊板凳上嚟啲球員啊，係冇一個啦係好有威脅嘅射3分球射手嘅。艾迪侯斯話就話係射手，但係佢命中率比較低啲，亦都係少咗一個啦，好似普斯咁嘅外線防守專家。但係點解今年成績仲係咁好呢？同朗道同柏堅斯嘅進步呢，有好大關係嘅。咁同埋咧，正當喺球季開波嗰陣時，大家都喺度磨合緊陣容之際咧，波士頓已經係打起一個即係好似季後賽咁嗰個 feel 啊，嗰個隊形 chemistry 化學作用好快已經係即係產生咗。好多人而家覺得啦，其實都同意啊。而家大波呢個朗道有機會今年成為東岸嘅明星球員嚟㗎。你睇翻而家東岸喺控衛嘅位置啦，即係打得好嘅係得幾個嘅啫，佢啦、朗道啦、戴雲夏里士啦。好啦，皮亞斯射3分球，咁啊今次詹美神孭呢個位，點知個波拍翻落去 KG 嗰度嘅。好啦，呢度雷亞倫 open look 零角度位搞掂3分球。呢個選擇做得好好啊！中間呢就已經有華盛頓防守球員咧喺度等緊咧 KG 埋去㗎啦。咁雖然 KG 攞嗰個位置啦，其實佢自己可以選擇射㗎。咁但係雷亞倫咧已經咧就做好晒嘅準備，咁所以咧佢選擇咧交翻俾雷亞倫咧係一個完全空晒嘅情況之下，好似練波咁樣。咁啊鏡頭見到就係麥基嘅媽媽啦，我哋以前都提過幾次啦。咁呢位 Pamela McGee 咧以前係打女子 NBA 嘅，咁啊中間小勾手詹美神搞掂。咁啊呢位小將咁啊細個啫，咁啊所以而家麥基嘅媽媽啦都搬咗嚟華盛頓啦，同佢好多時嚟探佢，應該話唔同一齊住，但係嚟探佢。哇！假呢個波係咪有少少擦板入㗎？我見到3分球入埋 N1。哇！喂，咁啊早段咧今日咧見到雷亞倫已經 touch 咗啦。咁事實上咧佢之前啊起手嘅機會咧其實嚟得好靚啊！睇下呢個波，對方咧係啊真係啊！其實影響咗佢起手嘅喎，個波係擦板入嘅喺零角度位，真係。舊年呢三大巨頭啦，波士頓裏邊啦，覺得就可能成季整體嚟講狀態會最差嗰個咧就係雷亞倫嘅。但係咧今年嚟講咧，雷亞倫開局開得幾好，佢自己就話其實咧就係同自己健康有關。大家知道上季之前咧佢2個足踝做過手術啊，其實佢成季啦，佢踢下咧都係受到影響嘅。Stevenson 遠射咁啊撞咗個Perkins 即係搶翻個籃板嘅。我覺得兩樣嘢影響啦，即係除咗佢足踝做完手術之外啦，咁啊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你睇翻啦上一季同以往雷亞倫喺西雅圖打波嘅時候啦，一個好明顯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嘅防守啊，即係雷亞倫唔係一個打防守見稱嘅球員，但係啦上一季啦，我相信都係又係嗰句啦，又俾 KG 感染之下啦，同埋喺一隊咁好嘅球隊入邊啦，根本上咧就唔容許佢唔努力去打防守啊，咁好明顯啦，雷亞倫嘅防守啦喺上一季啦，即係落力咗好多好多。唔單止係佢添 ，Paul Pierce 皮亞斯都係啦。咁啊，Paul Pierce 皮亞斯咧，即係覺得佢同 KG 一夾就成個人嘅風格咧係成熟咗好多。我以前都提過啦，佢同安東獲加兩個人合拍嘅年代咧，
根本呢個就係一個黑洞嚟嘅。佢同安東和家兩個輪流咧係單打獨鬥，兩個輪流係玩晒。但係有 KG 同佢做隊友啦，佢交波喺球場裏面嘅視野咧係廣咗好多，肯即係喺皮防守補位啊，即係努力咗，咁同埋亦都係肯自己咧喺風格方面作出少少犧牲，即係掂波嘅機會少咗啲啦。咁呢樣嘢咧，其實亦都係要讚Paul Pierce 嘅呢方面咧。佢作為一個喺球場裏邊嘅籃球員咧，風格成熟咗好多嘅。以前我唔係好中意佢即係個風格嘅，但係咧喺舊年開始啦，我覺得佢即係令我對佢睇法咧係改觀咗嘅。咁JaVale McGee 咧搏到犯規。17-12啊，波士頓係領先緊。咁仲有進入今日呢一場賽事啦。嗱，華盛頓最差成績啦，波士頓咧NBA 聯盟入邊咧就最好成績啦。咁再加埋咧今日如果贏埋嘅話啦，就會破咗球會嘅紀錄咯。咁今季咧其實佢哋已經係平咗啦球會開季最好嘅成績㗎啦。咁如果今日再贏埋嘅話咧，就會創下咗咧就係球會有史以嚟最好嘅開季成績，21勝2負。呢場波其實同我哋上個禮拜有一場啦都差唔多，就係啦成績最差嘅對其中一個聯盟裏其中一個即係分岸嘅成績最好嘅球隊。上個禮拜我哋睇到湖人啦，其實就係我覺得有少少輕敵咯。咁但係呢一隊波啦，塞爾特人啦，如果你起碼睇先發球員裏邊啦，係唔會，我覺得唔會輕敵嘅。後備球員咧，如果有輕敵嘅話，前幾日我哋都見到上個禮拜咧，好似啲格連戴維斯 Big Baby 咁啊，俾KG 咧鬧到喊。咁所以我相信呢一隊波咧，今日就應該唔會話咧係放軟手腳或者有輕敵嘅情況出現嘅。朗道分出外邊俾 Paul Pierce， 又搏咗犯規啦，應該就係迪神犯規。即係 Big Baby 喊完之後，即係大家都覺得，咦，真係冇改錯名喎！呢個格連戴維斯即係好似一個 baby 咁樣啊，鬧兩鬧就會喊啊！嗰場波咧其實係對住波特蘭嘅，原本領先緊25分嘅，但係咧後尾即係出咗班後備出嚟啦，就俾人哋追翻上嚟啦，所以咧 KG 喺場邊好怒氣啊，省咗佢幾下，省到佢喊。因為即係諗住啲正選球員都可以坐低㗎嘛，搞到俾人哋追下上嚟，咁搞到又要換翻啲正選入嚟，咁有啲人就比較眼淺嘅，好多人後尾問翻李華士教練，喂，咩事啊？你哋係咪球隊裏邊啲球員關係唔係咁好？佢話冇嘢㗎，呢啲事經常會出現。KG 基本上係針對事。佢唔係針對人，其實比賽之後都冇嘢啦。同埋即係大家都覺得，雖然係鬧到格連戴維斯喊啫，咁佢哋覺得咧即係唔會擺喺個心度嘅，大家唔會因為咁樣咧即係而影響大家個合作。針對事啫嘛，佢唔係話即係針對某一兩個人。打 pick and roll， 分翻出嚟俾Juan Dixon。最近呢兩場咧投射表現得相當之好咁KG 咧搶翻呢一個籃板。KG 今日只係出手一次啫喎，佢自己帶翻波上嚟先，俾Rajon Rondo。朗道今年表現好啦，佢三分球咧，佢個威脅就唔係好大，但係佢嗰啲中距離跳射咧，其實係繼續有改善。咁加上佢自己速度已經咁快啦 ，KG 咧想話 one on one 咧係爆呢個咪見唔得，不過柏堅斯咧係執翻死雞啊！柏堅斯喺內線啦，即係揾呢啲波啦，當然啦，完全都係因為咧，即係針對性地咧，即係對住華盛頓嘅內線嗰個實力啦嚇。咁見到佢攞個位攞到好深入嘅。好啦，今次都係咧，左邊45度角位，詹美神今次都係出手入到個3分球嘅。咁呢一下防守反而咧就波士頓咧反應慢咗少少啊，詹美神好輕鬆啊，喺3分線嗰度咧完全係冇任何威脅。21-16啊，波士頓咧已經係領先緊5分。哇！出手出腳係咁咧捉住加納特詹美神喺度。分翻出去外線先，Pierce 回傳翻俾朗道，底線俾詹美神封咗喎，而家對錯一位㗎啦，根本咧就好輕鬆俾 KG 瞄到，但係佢唔中喎，詹美神都搶翻籃板，好即刻掟翻出嚟，不過今次6-3嘅回後場都幾快下嘅，加翻呢度 Stevenson 踩埋藍迪，哇唔係啊嘛呢啲波 ，KG 企咗喺度10年等佢都照鏟埋去啊，呢球波抵吹你啦！我唔即係佢擺低個波落地嗰個選擇係啱啊，咁但係其實應該要起21-16啊，波士頓。歡迎翻嚟衛視體育台嘅，第一節咧仲有大約5分鐘左右啦。咁暫時咧作客嘅波士頓塞爾特人領先緊21-16嘅。咁日前呢，我哋見到啦新嘅華盛頓巫師球員之一啦，基當頓Javaris Crittenton同埋咧米克詹士，兩位咧加盟咗巫師嘅。
巫師咧就放棄咗後備控衛丹奴斯，咁啊會去咗紐奧爾良黃蜂。咁我哋聽日咧有機會見到佢嘅。咁灰熊呢單交換獲得乜嘢呢？就係將來一個第一圈嘅選秀權嘅。聽日咧我哋會繼續睇波士頓啦，同埋聽日亦都會見到紐奧爾良黃蜂。我個人咧就覺得呢一單交換啦，嗱其實就唔能夠算係一單大交換，但係換翻嚟嗰啲球員呢，其實係各自適合翻啊佢哋嘅風格嘅。米克詹士呢，之所以咧唔能夠喺黃蜂隊能夠立足，佢自己本身嘅投射表現當然係有一個原因啦。另外亦都係風格方面嘅。好，咁睇翻頭先 ，Rondo 朗道遠射今日第一個入球嘅，佢自己風格咧就係攞分都幾搶下嘅，有時幾意欲幾強。史葛教練要求嘅控衛咧就係咧要安分守己，乖乖地上嚟咧係進行嗰啲進攻模式。咁呢個方面咧，佢根本咧係唔適合史葛教練要求嘅風格。嚟到巫師隊呢隊波，而家冇咗，特別係冇咗阿連拿斯，根本嘅功力已經係大受影響啊！佢可以上嚟呢，自由少少地去發揮。如果有時浪射多一兩球嘅話，只要佢命中率提高翻啲嘅話呢，我相信泰比史葛教練呢未必會咁介懷嘅。咁啊，從呢個角度啦，我覺得米克詹士嚟到巫師呢係會比較適合佢嘅。咁另外換翻嚟嗰個基當頓，大家如果唔知記唔記得舊年季初呢，其實佢係打去湖人嘅，就係加數嗰單交換啦，去咗灰熊隊嘅。咁啊呢個6尺5寸高嘅後衛，將來呢其實有可控得分後衛嚟嘅，甩埋籃底呢球波卡朗不拿唔到，咁啊無師攞分控球權，就係一個1號位、2號位球員啦。我相信佢將來可能會用佢咧搭埋阿連拿斯嘅，佢係打2號位。但係咧 mark 人咧，基當頓可能會走去 mark 翻啲1號位都唔定嘅，兩個輪流咁 mark 啦，有機會係咁嘅 match up 嘅。咁所以咧，即係各取所需啦。咁啊，唔單對球會好啊，對個別球員嘅發展啊，其實亦都幾好啊。因為基當頓啦，其實喺孟菲斯啦，佢雖然係大家都覺得係一個好有潛質嘅球員啦，咁但係其實今季咧，佢喺孟菲斯嗰個發展亦都唔係太過理想。嚟到華盛頓呢一度咧，機會咧應該係會多咗。因為人哋揀咗美約啊嘛 ，O.J. Mayo 啊嘛，所以根本係要去發展嗰個球員佢嘅上陣時間咧，因此減少咗啦。朗道連中咗2球啊！哇，加爭少少咧就連中3球咁滯。25-17啊！咁至於丹奴斯啦，其實我覺得啦，俾佢去到一隊Nick Young 楊格 KG 啦，搶多個籃板嘅，俾阿丹奴斯去到一隊咧，有機會贏冠軍嘅球隊啦，佢自己嘅投入感都會好啲嘅。咁同埋咧睇翻呢頭先啦，又有一個 open look 咯喎，猜到2球啫，即係俾阿雷亞倫咁多時間去瞄嘅話。先我講話就係華盛頓喺早段嗰個防守投入感係好啊，但係呢幾球波咧喺嗌完個 time out 之後，你見到好似咧已經散門咗落嚟咯。咁球員之間咧補位個配合啦，同佢哋喺頭嗰6分鐘啦，喺呢一度已經你覺得咧有少少回落咗。咁但係對住波士頓呢啲球隊，你有少少回落就好似頭先咁啊，連續出現2個 open look 咧，俾波士頓咧把握得到。朗道真係好嘢啊！今日頭先有一球喺後面啊打荷包啦，呢一球佢睇得好通 ，McKee 同佢打 pick and roll 個頭擰轉咗，佢喺後邊入邊走埋嚟，個手好大力咁將個波咧係偷咗呢度，又走甩咗柏堅斯啦，又製咗一個好機會俾阿 Perkins 入樽。你話即係如果以麥基個速度同柏堅斯咧，即係照計麥基就冇理由走甩佢㗎。咁呢個波麥基個注意力就擺咗喺強邊 hold 住波嘅球員咧，就即係睇漏咗啦。其實佢自己要負責啦 mark 住個球員。咁啊，即係防守方面咧，對於麥基嚟講，可能即係一個經驗不足之下咧一個錯誤嚟。上一個暫停同呢一個暫停之間咧，波士頓打咗個9對1嘅攻勢，現場有一個暫停，30-17，波士頓領先。似唔似 KG 啊？呢幾下？My first 2 or 3 years, I was a complicated scorer. Took tough shots. 雷亞倫講緊啦，佢自己嘅風格啦，從入 NBA 頭嗰幾年到而家呢一幾年嘅變遷啊。佢話自己喺頭嗰幾年啊，好多時咧係出手嗰啲難度咧幾高啊，啲 tough shot。咁佢話咧喺最近呢4、5年啊，覺得自己從一個得分球員嘅角度咧，佢係變得係更有效率嘅。咁同埋咧，自己年紀大咗啦，佢唔對於即係每場嘅得分啊，唔再好似佢後生嗰陣時咧係咁堅持。咁佢開始亦都係認識到啦，譬如有時佢嗰日攞唔到分，佢都仲有其他地方咧可以幫到球隊嘅。譬如好似打好啲防守啊，你自己攞唔到分，但係你將你自己要 mark 嗰個人嘅得分，亦都係填補。咁其實呢個都係幫到球隊嘅。
的確係啊，咁但係呢種睇法啦，其實你睇翻雷亞倫年青時候打波個風格啦，咁啊完全同而家咧係好唔同嘅，即係其實最主要就係喺防守方面，呢個亦都係點解咧？即係上一季我覺得佢點解去到季尾嘅時候，覺得佢有啲攰嘅主要原因，因為以往你睇雷亞倫打波啦，啲 energy 流晒喺進攻方面，咁啊防守咧就佢唔係花太多嘅體力，但係舊年啊，佢真係由季初啦搏到季尾，所以你季尾見到佢啦，譬如喺 playoff 即係第一同埋第二圈嘅時候，真係有少少疲態出現啦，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好啦，呢度吹咗阿 KG 咧走步，雷亞倫都唔係話聯盟裏邊最頂尖嘅防守球員，但係起碼咧佢嗰個投入感啊、努力咧係多咗好多㗎。咁啊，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睇到啦，佢喺西雅圖最尾嗰兩季，同喺波士頓舊年同埋今年啊，所以我哋作出即係球員所謂嗰啲犧牲啊，其實意思即係話出手次數可能少咗，咁啊得分啊啲統計咧冇咁亮麗。但係換翻嚟咧，就係換翻隻冠軍指環翻嚟。咁啊，通常啦，啱啱入 NBA 嘅球員，其實唔單止 NBA， 我覺得就喺任何一個範疇裏邊啊，即係啱啱加入嘅朋友都可能好想有機會表現下自己嘅能力啊。咁啊，有時風格可能會個人啲都唔出奇。咁但係呢啲亦都係同一個人嘅心路歷程咧有關係啦，年紀大咗啦，開始咧覺得其他有啲嘢咧，可能比個人統計咧更重要。咁慢慢亦都係調整翻呢個風格。咁呢一樣嘢亦都喺雷亞倫身上咧睇到。佢係一個例子啦 ，Kobe 係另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啦。不過而家 Kobe 係爭一個佢自己可以獨當一面嘅冠軍指環啦。雖然佢已經有3隻嚇。咁啊，攞到冠軍指環就係冠軍指環㗎啦，唔好話啦，即係啊能否獨當一面啊？今年所以好多人咧都係覺得可能又係綠衫軍對翻一個黃衫軍都唔定喎。我個獨當一面嘅意思就係話，即係唔再係需要話俾人覺得話，同奧尼爾大家咧一齊咧去努力幫助之下咧，先至可以攞到啊嘛。佢要證明都係自己即係可以帶領一隊球隊咧去攞呢個冠軍。哇！又係呢個 Big Baby 嚟㗎，雷亞倫遠射唔中 Big Baby， 做乜 Rajon Rondo 玩下嘢先，交到埋籃底。今次有犯規 ，Jameson 犯規。係咪鬧完之後醒咗好多咧 ？Big Baby 呢下啦，哇！佢攬咗成咧即係7-8尺位啦，衝埋去，咁啊對方亦都係冇搏收㗎。咁所以咧即係見到咧華盛頓嘅球員啦，即係喺呢一段時間好明顯啦，嗰個防守咧係比較上啦，嗰投入感係下滑咗。咁啊呢球波咧交俾阿 Paul Pierce 咧 cut in 嚟建功啊！咁頭先我提過啦，就係覺得今年冇咗普斯啦，波士頓嗰個板凳實力係弱咗嘅。咁但係而家你哋嗰個進攻嗰個實力咁強啊，或者話先發陣容裏邊大家表現咁好啦，佢哋好多時出嚟嗰陣時咧已經係擁有10幾分嘅優勢。喺呢一個陣容裏邊咧，白利治咧 one on one 喎，咁啊一個中距離跳射 OK。其實佢哋出嚟咧根本唔需要諗住同大家即係增加呢個領先優勢，只要 hold 住。正選球員俾到你12-13分嘅領先優勢，你 hold 住喺呢度，你個作用咧就係要俾佢哋可以唞3-4分鐘，等翻佢哋出嚟打嗰陣時咧可以 fresh 啲。咁啊喺呢度搞好防守，將對方嘅即係得分 hold 住喺一個可以接受嘅範圍之內，其實應該做好咗佢要做嘅嘢啦。強攻百列治啊！呢一度啊，咁啊見到咧就係柏堅斯啊。哇！柏堅斯，我覺得佢今年啊仲好大隻，但係腳步靈活過上季啊！佢喺呢1-2年啊，同即係波士頓幾個助教咧喺度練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個腳步嗰個靈活度啊！不論喺防守同進攻，我都見到咧有啲進步。咁啊，詹美臣咧拋個波上唔到 ，Kendrick Perkins 真係又搶翻個籃板。去廣告之前，我話佢啲小動作真係好似 KG， 大家不妨留意下真係啊！佢而家入完波啊，嗰啲咁嘅小動作真係10足10啊！艾迪克斯分過嚟俾阿皮亞斯，前面咧就卡林賓拿過去。百利治咧係諗住搏進攻犯規，佢就企咗喺實線嗰度㗎。係啊，可惜啊，可惜即係個實斷嘅問題啫。咁但係你見到咧，佢一路步緊啊，皮亞斯走埋嚟嘅時候咧，佢係諗住咧即係做翻個協防㗎啦已經。皮亞斯啦過咗卡朗畢啊，咁百利治過咗嚟之後，未企可能球我以為諗佢隻腳仲未 set 定咯，球證覺得啊。但係呢個波咧，其實佢係呢個 help defense 係嚟得好好啊。我以為佢仲踩住實線圈，原來冇㗎喎。不過可能應該話係啦，未企定。即係你睇翻咧華盛頓咧，各自佢哋個防守啦嘅個人嘅防守能力咧，其實唔係真係特別好強㗎。咁啊，所以能夠做到係咩咧？即係嗰個協防方面咧做翻好一啲。咁呢樣嘢亦都係咧，即係泰比斯個教練咧要求佢哋做到嘅嘢。咁啊，呢一個波咧見到咧就百利治咧係其實係一個好成功嘅協防嚟㗎。咁但係可惜就係爭在好短嘅時間，佢未能夠 set 定對腳啊，即係俾球證嘅感覺未能夠 set 定咗。咁可能其實即係佢。我覺得嗰個時間同皮亞斯真係差唔多，大家同一時間埋到個位度。艾迪佐敦教練被炒魷魚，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因為百利治啊喺佢任教期內咧，未能夠咧係上位成為一個更好嘅球員，仍然係一個咧好海鮮，
先嘅球員啊，一日好一時咁，一時就唔好咁樣。咁呢啲年青球員其實真係要睇下教練點樣運用佢哋啦，係嘛？俾唔俾到信心佢哋，其實我覺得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問題嚟㗎。咁啊好明顯啦，即係百列治咧喺艾力佐敦教練任教期間咧，佢揾唔到呢份信心啦。我諗同佢個人嘅關係大啲。咁啊，史蒂芬遜呢球波鏟埋喺中間，第一節都係打完啦。咁啊，翻嚟先講百列治啦，一節之後啦，咁啊，雷亞倫射入咗13分。咁啊，幾輕鬆之下啦，波士頓賽爾特人呢見到已經係領先嘅15分啦，36-21嘅。Our nation's capital, the NBA on TNT, presented by the United States. 歡迎翻嚟衛視體育台。咁啊，一節之後36-21，波士頓賽爾特人喺第一節咧投射命中率50%，捉住李華士教練咧係問幾句先啊。嗱咁啊，李華士教練咧就話咧開波之前咧佢叫阿朗道今日咧將個節奏咧推得快少少嘅。咁啊喺第一節咧係完全做到李華士教練嘅要求。佢話咧因為第一節打個 pace 嗰個節奏啦係對賽爾特人咧係幾有利嘅。咁講到咧就話巫師隊咧，其實今季都試過咧，經常落後咁多都追翻上嚟嘅喎。咁佢話個關鍵呢，就係我哋嗰啲板凳球員啦，佢哋要保持嘅注意力，咁啊唔好好似前幾場咁樣啊，俾一啲對手啦，從呢一個落後，譬如17-8分咁嘅情況之下啦，追到翻嚟呢，只係爭咧係10分啊、9分啊咁上下。咁追咗咧，波士頓嘅移動單擋啊，米克詹士啦入咗嚟啦 ，Mike James。Mike James 換翻嚟頭先講過，我覺得佢咧喺呢一隊波，如果有時佢浪射機會多少少啦，只要佢交到功課，只要命中都提翻高少少啦，我諗係 OK 嘅，因為呢隊波而家係需要入嚟啦，即刻射啦！2年之前喺多倫多佢都仲可以咧，即係一季攞20分同埋5.6個籃板，但係你即係5.6個助攻，即係你即係當然而家就唔可以攞翻呢一個統計數字啦，去比較今日嘅米克詹士啦嚇。咁啊，起碼咧嚟到華盛頓嗰個發揮咧，會係比佢以前喺侯斯頓或者係紐奧爾良咧自由好多。侯斯搞掂。有時你睇球員啦，突然之間有一季啦，啲統計咧飆升咗，話亮麗咗好多。咁但係你要留意下，即係睇翻佢效力嘅球隊當時嘅實力同埋咧嗰個前景係點樣啊？喺即係一隊冇乜機會攞冠軍嘅球隊，有時咧教練可能會放手少少，放鬆啲，俾啲人去食，同埋好似喺呢個形勢，佢哋而家真係需要得分球員咯。但係去到一隊比較規管得比較嚴少少，因為譬如如果有冠軍希望球隊，可能各方面嘅要求會嚴謹啲，每個球員嘅定位咧係嚴謹啲嘅話咧，一啲需要打得比較 free 自由少少嘅球員，好似米克詹士，可能就未必能夠派到入。嗱，佢係一個例子啦。另外一個咧好明顯嘅例子咧就係戴雲夏里士啊。今季同埋佢上一季啦喺達拉斯個表現咧，完全係兩回事嚟㗎。呢個亦都係同樣即係喺唔同教練嘅風格之下啦，即係令到一個球員嗰個發揮咧嗰個改變嚟㗎。嗱，戴雲夏里士咧，我哋喺星期日早上9點半啦，就有機會睇到佢哋啦。新澤西籃網而家如果新澤西籃網對芝加哥公牛啊，星期日早上9點半喺 ESPN 咧現場直播嘅。咁啊，戴雲夏里士啊，塞爾特人嘅 Rajon Rondo 朗道啊，呢兩位小將啦，暫時嚟講啊，喺今年東岸控衞嘅。即係能否成為明星球員啊？暫時嚟講睇嚟都呼聲都幾大啊！係啊，不過如果你唔好淨係計得分嚇，即係兩個大家咧唔同風格嘅球員嚟㗎。咁啊拍住個球員啦，大家肩擔嘅責任都唔同。咁啊戴雲夏里士咧，而家咧已經係成為新澤西入邊即係嗰個得分主力啦。咁啊而朗道喺呢一隊波入邊咧，當然得分咧就得分點啦，就排到第4或者第5嘅喺正選陣容當中啊。咁啊但係啦，佢為球隊作出嘅貢獻喺防守方面嘅貢獻啊，其實絕對唔可以忽視。好啦，咁睇翻呢度先啦。咁啊，呢個波咧交翻埋一邊。咁啊，隊友好多喺度走位㗎。咁啊，想話交波俾桑基南啊，最後咧俾皮亞斯咧貼咗出界。而家桑基拿啦，搭卡朗畢拿啦，咁啊再搭米克史蒂芬遜啦、米克詹士等人㗎。咁啊 KG 一唞緊，你冇睇到 KG 坐喺度啊？其實咧，佢嗰個心理上仍然好投入緊嘅比賽㗎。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即係咧上一場咧鬧啲隊友啦。佢仍然係睇緊啊，即係啲隊友應該係喺呢場波點打㗎嘛。好留意嘅。嗱呢個波咧真係執到啊！40咁啊，俾23，波士頓領先。東尼亞倫呢亦都入咗嚟㗎，艾力侯斯同埋東尼亞倫啊，賽爾特人呢而家兩位後衞啊。好啦，普爾走位，東尼亞倫笠個波俾佢喎。咁呢個波咧想話咧就係接應，但係俾唔到佢啊。普
普爾想爆啊桑基拿喎。OK 喎，嗱，桑基拿嘅下盤都扎得企得幾定嘅啦喎，爆唔喐佢，要喺佢面前咧拋呢一球波上去都入。哇！呢個搞動佢做得好靚㗎，不拿埋到，可惜爭少少，普爾搶翻籃板。喂，東尼亞倫一個人去㗎，喂，冇人跟住我去嘅，冇人俾到個選擇佢啊！呢個波。咁啊，所以咧，即係跳起咗之後咧，夾硬屈個波，即係掟去後邊，完全冇人。呢個波就算唔係進攻犯規都會係一個 turnover。點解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控衞啦？好多人都有速度，好多人都可以策動快攻，但係喺快攻裏邊能否做到一個正確嘅決定咧？有時就未必個個人做到㗎。咁啊，東尼亞倫頭先見到其實佢自己都帶到咧甩手甩嘅。佢呢個問題就係我覺得佢好時咧就係 out of control 啊！有時帶到個波咧亂晒大龍盲頭烏蠅咁捉埋去。頭先一個好嘅例子啊！我話馬克詹士咁啊，呢個波咧撲到咧就侯斯嘅犯規。Eddie House 應該就係第2個個人犯規啦。咁啊，東尼亞倫都仍然係有待進步嘅嚇，要快啦！今年球隊係預期佢填補翻阿普斯嘅位置嘅。佢嗰個彈跳能力啦、跑動嘅能力啊，即係速度啊，應該就係快過普斯嘅。但係如果你話喺球場上面嘅 IQ 啦，就都同阿普斯仲有啲少少距離。咁啊係呢樣嘢，咁當然都要球員啊，即係浸淫耐少少啦，攞翻啲經驗先啦。咁當然現階段將佢同普斯嚟比較，亦都有少少唔公平。但係起碼球會對佢嘅期待就係咁樣樣啦，即係標籤咗話咗俾你聽，嗱你走嘅路係要行呢一條路嘅。咁啊，希望咧東尼亞倫咧盡快可以 pick up 得到。點解咧？因為嗱，睇翻頭先嚇，我交翻落去俾阿 Paul Pierce 一個轉身，咁啊巴列治都係搶翻籃板。因為波士頓佢哋而家隊中啦，3大巨頭個人咧嗰個合約啦，都係喺即係薪金上限可以容許入邊已經係最高㗎啦。史蒂芬遜，咁即係 KG 雷亞倫皮亞斯啦。咁佢哋唔想話咧，即係嗰個整體嘅班費咧係太高。哇！呢個想話針孔式傳球，點知啊俾佢攞翻喎！艾迪侯斯啊，俾阿普爾咧男仔執死雞。咁啊，即係話咧，其實啊，佢哋而家嗱嗰個陣容啦，有3個人咧賺好多錢，中間嗰啲中產階級，好似普斯嗰啲咧放走咗。即係話咧，而家賺緊100萬啊，或者係較為低人工嗰班球員啊，喺佢哋身上嗰個責任啊，嗰個期待咧係高咗，好似阿普爾啊，好似東尼亞倫啊、艾迪侯斯呢啲啊。現場咧又有一個暫停嘅，喺廣告之前咧，我哋睇翻呢個入球啊，波士頓領先20分。歡迎翻嚟衛視體育台，咁啊即刻咧係影住阿格連戴維斯啊，前一排俾阿 KG 咧話到佢喊嘅球員，佢而家或者咧都係未必好 appreciate 到。嗱，我哋睇翻下咧，佢上一場咧對住波特蘭嗰場啦，就係咁啊，你見到喺暫停嗰陣時咧 ，KG 咧喺度話緊班後備嘅。嗱，佢見到呢度咧，突然之間咧有啲唔開心，跟住坐埋一邊咧，見到有啲眼淚流出嚟添。加數已經即刻俾條毛巾佢。咁啊，嗰日嗰場波我都有睇嘅。咁啊，見到佢有時嗌暫停咧，佢就坐咗埋一邊。咁啊，都仲喺度咧，係處理緊自己個情緒。但係我覺得佢而家未必咧就真係好 appreciate 到感激到。但係當佢年紀大啲啦，佢睇翻下而家呢段日子咧，佢會覺得其實同 KG 一齊做隊友咧，佢喺香港學到好多嘢。起碼第一 KG 嘅職業態度，第二咧。格連戴維斯，我覺得佢將來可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咧，佢嗰個體型啊，佢而家咁後生，佢個體即係體型已經係泡泡地啦。必須有人咧督促住佢咧，就係話你 keep 住自己嗰個體能啦，體型係保持翻咁上下。佢腳步其實都算係幾靈活下嘅。咁啊，我諗有 KG 喺度啦，就起碼有個人會暫時啊喺佢職業生涯早期咧督住佢。KG 真係而家啦，以前即係90年代嗰陣時，我中意開玩笑話，莫寧嘅額頭咧就好似作住啦，我是憤怒。咁啊，聯盟嗰段時間咧，即係投入感最強嘅一個。咁我諗而家咧 ，KG 喺呢方面咧，佢應該就我是投入啦，唔好叫我是憤怒啦，必勝咁樣啦，個頭紮住條頭巾喺度。史蒂芬上嘅呢個波啦，咁樣遞過去俾卡洛賓啊，叫佢俾人偷埋。後斯。波士頓啊，應該話咧華盛頓好明顯，你睇到佢而家啦係冇乜頭緒，點樣去攻咧係波士頓嘅。
整體嘅進攻風格咧係基本上好個人化，都係基本上1on1單打獨鬥埋去。咁反而呢一邊咧，你見到佢好多時嘅都係左右兩邊轉一兩下，同埋真係你領先緊20分啊！你睇到波士頓呢球雖然係 air ball 啊，但係領先緊成10幾20分啦，呢班球員仍然係打得好投入㗎，唔會話咧就係咧鬆散咗落嚟咁啊！因為上個禮拜俾人鬧過啦嘛。咁啊，卡朗賓拿轉身嘅時候咧，唔係意啊，俾格連戴維斯咧心口一招，頭都暈埋。卡素爾今年應該係佢最後一季，佢而家其實咧雖然話球員啦，但係旁邊就畫一畫一條間，跟住再加多個非正式助教喺度。佢而家起呢個作用都係㗎嗱，佢而家場邊一路咁睇緊個形勢啦，見到啲後年青隊友埋嚟，跟住又提點佢幾句，講下幾句，幫下手咁，做下一啲咧平時助教做嘅嘢。咁啊幾好啊！即係球員嘅薪金應該係高過助教㗎。不過當然呢啲係講笑咁講啦。係喎，我覺得真係喎，即係佢諗住，其實佢可以而家做助教啦，佢仲搏咩咧？係咪冠軍指環都攞得幾隻啦，3隻啦，真係喎，可能真係賺多一年就係一年。即係你收球員嘅錢去做一個助教咁嘅角色，梗係爭好遠啦。好多人覺得啦，即係啊，佢同埋 Eric Snow 史路啦，都係好有潛力啊，將來成為 NBA 教練嘅。頭先咁啊，借一個單檔。好啦，米克詹士啦攞住。暫時咧今日開波到而家啦，都冇乜太特別嘅表現。不過畢竟呢一場波係佢加馬線之後第一場波嚟㗎。呢頓譚馬士側邊呢一個都入咗嚟，交到埋籃底，詹美神以為佢甩手，對方貼出界嘅。個主意就唔錯㗎，不過對方嘅協防又係太快啊！咁啊兩個人走嚟夾擊啦，呢頓譚馬士，咁啊佢轉身咧見到咧走空咗嘅詹美神，即刻擊質個波俾佢做得好嘅。咁但係對方咧亦都第一時間填翻個位貼走咗。呢段時間啊，波士頓啲板凳唔錯啊！嗱，頭先佢哋入嚟嗰陣時應該就係大約擁有20分左右嘅優勢啊。咁而家咧俾人哋追緊2分，但係佢都係有18分嘅優勢，唔錯㗎咁樣。好啦，米克詹士爭少少，呢頓譚馬士搶翻籃板，不過甩咗手啊又。我哋頭先咁啊，睄到呢一邊有人啦，咁啊，東尼亞倫鏟埋中間撲到犯規，桑基拿啦係犯規。咁啊，44比26啊，波士頓啊係好輕鬆，咁啊好輕鬆咁啊，已經係領先緊18分。今日都仲未見到呢一個基當頓喎。我相信喺呢一單交換裏邊啊，即係如果你話短線啦，我諗係可能米克詹士可以幫到巫師隊多啲嘅喺得分方面，但係長遠嚟講啦，其實呢單交換從巫師嘅角度啦，基當頓啊先至係關鍵啊。好啦，咁啊換入呢個尼克楊格收翻埋米克詹士。好啦，東尼亞倫啦2罰中1嘅。喺呢段時間咧，我哋見到佢就用史提芬遜啦帶波上嚟㗎。楊格、史提芬遜搏呢個3分球啦，又炒咗。越射越得啊！史提芬遜呢一排嚇。仲有一樣嘢就係，好啦嘛，呢一邊咧後斯，今日後斯係冇乜手感，亦都係。今日你睇到仲有一樣嘢啦，就巫師個內線個實力已經係弱㗎啦。今日對住柏堅斯同埋 KG。根本係冇機會咧爭取第2、第3出手機會嘅，有時係 turnover 啦，跟住呢度有一個3打2嘅加勒特，哇好大聲喎嗰下，球證呢下吹得比較遲一啲喎，我真係唔明，打落去嗰下佢唔吹，臨尾見到戴連戴維斯入唔到嘅先走嚟吹，咁奇怪啊！睇到格連戴維斯嘅腳步啦，以佢而家嗰個體型，我覺得係幾靈活下，搏到犯規啊，45比26。今日咧仲有啦，巫師係完全冇第2、第3次起手機會嘅，一次出手唔入嘅話咧，搞掂，已經係俾另外一邊咧打翻轉頭。咁同埋咧，即係朗道應該話咧，李華士教練啦，今日嗰個 point 啦幾好嘅，即係你從某個角度去睇上嚟，咦，兩隊波嘅陣容咧係唔係63軍應該係拖翻慢少少咧？因為即係巫師隊係想同你打亂張波嘅喎，但係李華士教練今日反而就叫朗道啦，將個節奏係打得快啲。點解呢？佢認識到就係巫師隊呢一班波打防守嘅投入感啦，有時呢就唔係好足夠嘅，特別係推後場嗰個速度啊。佢想話朗道一開波啦，將個節奏打得快啲，一就已經係建立翻嗰個領先優勢。
就唔好啦，俾巫師嗰班球員喺順境之下同你鬥射啊！又係朗度啊，偷到個波，製造呢個機會，可惜 Ray Allen 都爭少少嘅啫。哇，今日咧朗度啲偷波啦，真係次啊，起碼第3次都係偷波。朗度佢自己都話啦，好多時候咧，即係中意打下呢啲賭博性嘅防守。雖然佢話教練有時都唔係好認同啊，不過咧好多時候咧佢都屢見奇功嘅。波士頓仲係領先緊20分嘅，46-20。Play Magic from the start of the game. Jordan. Great move by Magic. Oh my goodness. Tell you what, folks, you're seeing some pretty good basketball right now. Magic. The late Skip Carey with the play-by-play. 睇翻 NBA 歷史上一啲好經典嘅鏡頭啊！喺1985年嗰陣時咧，原來係魔術手莊信第一次喺 NBA 比賽裏邊咧遇上米高佐敦喎。當魔術遇上米高啊，咁啊46啊，比26，波士頓領先20分。哇！通尼哈頓，哇！咁啊，呢個都係佢強項嚟嘅，佢嗰個爆發能力咧係相當之強啊！卡林賓拿今日都幾靜嚇，咁暫時咧3次收入得2球啫。再睇翻頭先咧一個假動作啦，咁啊將卡朗賓拿成個人呃到啦，個重心咧挨過咗去右邊，咁啊一個轉手翻去啦，喺中間嗰度咧係過咗佢。所以即係頭先開波嗰時，我哋話其實到底巫師有冇嗰個人腳啦，去即係正泰比史葛教練所要求話打好防守啦，佢哋有冇呢個人腳同埋個心態可以矯正過嚟啊？有冇一個理想嘅人腳啦，可以去打到一啲較為密集啲嘅防守咧？我唔係好肯定咯。即係佢哋嘅3大巨頭阿連拿斯、卡朗賓拿、詹美神，冇一個係特別優秀嘅防守球員嚟嘅。詹美神呢，佢腳步移動較慢，雖然佢都肯落力去打下，但係條件有限。阿連拿斯通常咧都係好流力去打進攻，卡朗賓拿佢有時都會流力，即係努力去打下防守嘅。我覺得最努力嗰個係你咯，最努力嗰個係即係你好努力咁想去 sell 下都 sell 唔到，所以我咗咁耐。49-26啊！我哋都講好多次，一句講晒啦。其實咧，即係華盛頓整體個陣容啊，即係特別佢哋嘅三大巨頭啦，即係冇一個真係可以帶得起球隊啦。喺防守方面啦，可以打出更加好嘅注意力或者係水平。卡朗賓拿咧係走步，咁啊，到底呢個班底掂唔掂啦？我哋都講好多次，今年睇到巫師隊比賽都講好多次啦。阿連拿斯簽咗嗰張約啦，再簽翻詹美神啦，今季之前其實就已經係將佢哋咧綁住咗手腳嘅。呢個班底基本班底喺未來呢3幾年啊，係應該唔會有太大嘅變動㗎啦。咁啊，到底佢可唔可以用呢個班底啊，真係成為一隊真正有實力攞冠軍嘅球隊啦？咁啊，大家自己去落下一個定奪啊，作一個定奪啦。不過能夠換翻基當頓翻嚟，其實我覺得都算係呢單交換入邊對華盛頓嚟講係一個即係幾好嘅條件啊，已經係。OK 嘅呢單交換，我覺得 OK 嘅，因為丹奴斯佢根本你而家唔係話喺隊中一個咁重要嘅一個角色啊。喺華盛頓又浪費咗，即係華盛頓喺呢邊佢又發揮唔到佢自己嘅功效。頭先我講話，即係丹奴斯呢一類啊，打波打咗咁上下球齡嘅球員啦，其實有時你擺喺一隊有機會奪標嘅球隊咧，佢自己個投入感啊、專注感咧，分分鐘會提高，同埋一隊波咧嗰個定位亦都可能會清晰啲啦。咁變咗對於佢個發揮咧，可能都會有一個咧係正面嘅幫助。亦都有經驗啊，咁啊，畢竟佢都協助過馬刺隊啦攞個冠軍嘅丹奴斯。掟翻過嚟，加納特，哇！少有啊，射個 air 波出嚟。佢今日都出手唔係好多，咁啊第4次出手啫，入得1球。不拿讓格去唔到，咁再分翻出嚟外圍，又俾人咧填咗個位，咁啊自己個單擋仲未揾到機會喎，終於咧揾到 open look 啦。詹美神，我覺得咧即係睇波士頓嘅防守啦，即係大家好多嘢可以值得學嘅。其中一樣嘢就係我覺得球員之間嗰個信任啊，即
即係有時你講有時補位速度有時快唔快咧？係啊，有啲人係慢咗，但係點解慢咗？就係可能你唔想第一時間咧離開你自己 mark 緊嗰個人啊，走去填翻隊友走漏咗嗰個位嘅，因為你覺得哇，佢交翻個波過嚟，我走甩咗我自己嗰個人喺我自己嗰個人攞分，咁啊好唔係幾好啦。但係你睇到，我覺得波士頓班球員咧係對於互相之間嗰個信任係好夠嘅。喺弱邊走翻嚟強邊，喺 high post 走翻落嚟 low post 嗰啲補位咧，係你完全係見到係好大部分時間咧係無私地去補翻位嘅。咁啊令到佢哋咧，你轉極邊都好啦，你都覺得好似都唔係有太多好嘅 good look 出手機會。好啦，雷亞倫咁就左手做呢係5個入球攞15分嘅，輕鬆咁領先緊23分啊，53-30啊。呢一個節目埋到中間，再位一位過嚟呢頓譚馬士，咁見到卡特利帕堅斯咧犯規。Perkins 咧應該就係第二個個人犯規。上半場咧仲有2分40幾秒，現場咧亦都係有一個暫停㗎。咁啊，去廣告之前啊，睇翻下頭先啊，加納特呢個入球啊，53-30，波士頓咧係領先23分。Shows that he can do other things aside from hitting from downtown. It's suited and booted. 交寬頻電視501台。咁啊，鏡頭影住啦，兩隊嘅兩位主力得分球員呢，其實都係師兄弟嚟嘅。卡朗賓拿左邊，雷亞倫右邊，大家都係嚟自喺美國東岸嘅康乃迪格大學嘅。咁啊，不過咧，當然咧就雷亞倫離校咧係早過卡朗賓拿都有成5-6年啦。93到96年咧，雷亞倫咧就係打康州大學嘅。咁啊，至於卡朗賓拿咧就喺呢間學校咧打2年啦，2000年到02年。咁啊，師兄弟咧兩位個位置咧都係一樣。啊，不過卡朗賓拿咧其實就似一個搖擺人多啲，咁啊，即係小前鋒咧有時都係打。咁啊 ，Donnie Marshall 啊，另一位咧都係以前咧係打康乃迪格大學嘅，咁而家咧就轉行啊，做咗係電台評述員啊。咁啊，3-30，咁啊，波士頓咧係遙遙領先。我諗其實而家咧，李華士教練想見到嘅就係啦，一路繼續見到班球員咧打得咁投入啦。到咗第4節，如果只係領先咗成30分嘅話咧，咁先至放鬆都唔出奇喎。即係先放鬆都 OK 喎，即係換班後備球員入嚟啦。30分你點樣敗都應該敗唔到30分啦，係咪啊？咁就可以俾班先發球員咧有多啲時間休息啦。聽日咧仲有一場硬仗嘅，聽日嗰場硬仗我哋喺 ESPN 就會直播嘅。波士頓咧到時咧就會喺主場對紐奧爾良黃蜂。咁啊，聽日早上9點鐘啊，喺 ESPN 現場直播。所以今日用班主力球員都會用得幾緊下，我相信都係得啊！即係波士頓呢一邊流力啊，仲要打聽日嗰場。好啦，咁啊 Paul Pierce 咧攞咗13分啊！OK， 咁啊，皮亞斯今日入咗10個罰球啊！巴利治今日2個入球啦，都係中距離跳射入㗎。好多人咧其實覺得佢個 style 咧係有少少而家 mark 佢個加納特喎。咁啊，即係有少少就拉埋佢，即係佢同加納特當然啦爭成條街咁遠啦。只不過咧，即係啲人覺得佢兩個咧嗰個身形咧係有啲似。咁同埋咧，其實巴利治如果係打得好嘅人嘅話咧，佢彈跳能力都係強，跑得亦都係快，內線得分有，中距離亦都係有。咁所以令人諗起啦 KG。走啦，講到我右俾啦就皮亞斯啦，俾個籃板大啦，轉頭咧俾華盛頓球員咧就偷咗3打1。OK， 咁啊，詹美神咧喺右邊咧係走籃咧上去成功㗎。Jameson 咧攞咗9分嘅，咁啊7-35。Ray Allen 咁啊一個變速埋去鏟到埋籃底啦，搏到啊 Etan Thomas 啊。咁啊，我覺得呢個波既然冇支援埋嚟，其實佢頭先攞到波個位咧，佢一係就拖翻慢少少啊。咁啊，
一係就自己射啊，咁啊呢個波佢鏟埋中間先至再交波。我諗佢呢球咧係想搏犯規嘅。雷亞倫呢咪俾佢搏到啦。呢一排佢係實在打得好好嘅。對上嗰5場啦，佢係平均攞成24分一場，投射命中率接近都係60%，接近56%應該話。我諗雷亞倫佢今年同上年最大嘅分別，頭先講過啦，就係佢個觸攞啦，個健康狀況好翻。今年見到佢咧，嗰個成個人跳起出手嗰陣時，嗰個信心咧係大咗好多。佢自己舊年話，因為2隻觸攞啦，唔夠力啊。跳起嗰陣時，佢冇跳得以前咧係咁高啊，影響到佢自己個出手嘅動作添。應該有機會先再講啊。好啦，我自己從單擋哇呢度咧，哦，好似打摔角咁啊！球證睇下會唔會有吹罰啦？吹罰邊個啦？吹咗雷亞倫喎。佢同阿詹美神早就見佢兩個咧就分低咗。Ernie Grunfeld 啊，呢個就係咧巫師隊嘅領隊啊，彈過佢好多次嗰個 Ernie Grunfeld 軍菲特先生。佢以前本身咧，我睇佢打波睇得多，因為佢以前打波嗰陣時打紐約力搏隊嘅，咁但係佢本身係一個板凳球員嚟嘅。好啦，58比35啊！咁啊頭先咧見到啊希活特啊，咁啊都坐低喺度睇緊波啊。其實主將受傷，哇！今次 KG 唔知鬧邊個啦，個波係佢開出嚟嘅，冇晒 face 啊！今次好啦，咁啊轉頭咧想話咧嚟個策略爭少少，咁啊即刻咧搏翻個 N1， 哇！好翻啦嗱，佢自己好掹自己㗎。KG 聯盟裏邊最投入嘅一個，但係 KG 亦都可能係聯盟裏邊最臭口嘅一個。即係我好欣賞佢嘅風格，但係有時我覺得佢啦，唔係講頭先嗰個鏡頭啊。今年大家有時睇到一啲比賽啦，可能覺得佢啦，直情係擺到明啦，係撩對方嘅球員嘅。即係你帶緊個波上嚟，佢走喺面前咧，喺你嘅面前係咁拍手啦，好似叫你放馬過嚟啊咁樣。撩你啦！我最深刻印象就係對住多倫多嗰場啦，對住卡特龍啦嚇。對卡特龍嗰個鏡頭啊，仲有嘅其他。咁呢一方面其實我覺得佢有時咧已經喺度踩緊線啊。我覺得有時佢係呢一方面咧係過咗火嘅，即係打得投入還打得投入啊。咁啊，但係有時即係冇乜必要咁樣對住對方嘅球員啦嚇。即係佢即係一路即係唔單止係講好多好難聽嘅説話啦，仲做埋啲動作係極具挑釁性。睇翻呢個波先啦，貼翻落嚟，因為即係山水有相逢呢啲嘢啊。卡朗畢拿咧建功，61比39。即係我唯一係挑剔 KG 嘅地方啦，就係有時我覺得佢有時啲態度可能過咗少少，即係但係唔係挑剔佢個即係投入啊嗰個職業態度啊，呢一樣嘢真係佢係好好㗎啦。阿連拿斯咧最近已經咧就有少少就係射下波㗎啦，咁但係喺練習當中咧暫時都仲係避免啊同其他隊友啊有任何嘅碰撞啊。下個月啦，應該即係照進度嘅話，應該就下個月初到下個月中左右應該有機會復出。其實華盛頓整體嘅實力啦，就當然係比而家我哋睇強好多啦，即係冇得再弱。哎呀，帕基斯竟然炒粉啊男仔！咁但係咧 KG 呢個波又揦翻，再俾多次機會你。呢球冇得炒啦，已經係嘥咗佢第一個助攻㗎啦。好，咁啊再俾多一球你，63佢入唔到波嗰個樣，係咪好似 KG 頭先即係開個教佢球出嚟開失咗嗰個時候嗰個樣一樣啊？OK 喎，你睇到呢場波喺牌面兩隊實力係爭咁遠，但係你睇到上半場咧，塞爾特人係好認真去打波。嗰個投入感由頭到尾都喺度，係好認真㗎。好啦，咁啊半場打完啦。63比39係半場嘅比數，巫師喺上半場咧兩節分別攞21分同埋18分啫。睇下得分嘅分佈啊，雷亞倫16，皮亞斯係14，包括咧皮亞斯咧入咗10個罰球嘅。呢邊咧卡朗畢拿11分，詹美神咧係9分。但係上半場巫師嘅命中率係唔到40%。捉住阿雷亞倫問幾句先。Don't leave them open. You seem to be open. 今日你都幾多 open look 喎，係咪啊？ Well, it's tough because I think we're getting stops. The ball's bouncing long.
咁佢話咧，今日咧我哋喺防守咧守得住對方，咁啊因此咧可以咧就係喺節奏方面咧採取咧比較主動啊，咁啊爭取到一個。今年你哋球季開講得咁好嘅，但係我知道你哋嘅諗法就係咧，其實咧呢啲係一個紀錄嚟嘅，唔係咁大意思係咪咧？咁佢話咧係啊，當然咧能夠成為歷史嘅一部分係好好啦，但係佢話咧我就唔覺得即係呢啲紀錄係會真係有咁大嘅意思，因為咧我哋主要嘅目標咧都係要再次咧成為總冠軍。咁啊，雷亞倫就話咧，主要咧就係要注意咧比賽裏邊嘅發展啊，希望咧成績會好喎。咁啊，最後而家下半場成績當然好啦，63-39，波士頓遙遙領先。歡迎翻嚟衛視體育台，喺巫師呢個主場 Verizon Centre 打完半場之後，巫師落後39比63，從整體陣容嘅實力，從戰績嘅角度，上半場一拉開20幾分啦，其實咧，我覺得就係一個好正路嘅發展啊！上半場咧，其實巫師隊咧，其中一個幾個弊點啦，佢哋失誤比較多。佢哋今季其實咧，睇到佢哋好似速度打得快，但係其實原來佢哋係聯盟裏邊咧失誤次數最少嘅4-5支球隊嚟嘅，平均每場大約係13個 turnover， 但係喺上半場已經係有11個 turnover， 咁所以變相亦都係協助啦塞爾特人咧達成佢哋嘅目標啊！就係頭先我哋提過，李華斯教練想阿朗道今日將個節奏推得快啲，希望喺早段取到領先優勢，咁就撳住對方嚟打。咁啲年青球員，如果你話後邊追上嚟嗰陣時咧冇乜心理包袱嘅話咧，可能嗰個出手個都冇咁緊啊！但係如果你要話佢哋成場波咁樣咧係咁追上嚟嘅話咧，其實俾對方嗰個心理負擔亦都係大啲。咁上半場唔單止係咁啦，佢哋巫師射10個3分球入到成個半場咧，只係有1個進攻籃板啫，所以真係一次機會唔入咧就冇啦。不過反而我想睇咧就係下半場啦，就係李華士教練嗰個調動，我哋都講過就係聽日佢哋仲有一場硬仗要打對住紐奧爾良啊。咁究竟佢點樣控制翻佢哋主力球員嘅上陣時間啦？咁就要睇下啦，佢哋下半場啦，即係點樣可以好好咁處理呢24分嘅領先優勢。我覺得呢一節唔會有太大變動。我覺得佢哋咧係想話咧，打完3節，如果可以領先住26分、27分咁上下啦，你先至喺第4節啦，即係派啲後備球員上嚟咧打垃圾時間，咁樣先第4節先坐穩低。但係我相信佢喺半場咧，仍然會同班球員講：喂，未打完㗎，半場仲有即係下半場仲有大把時間俾對方追上嚟嘅。絕對認同佢哋第3節咧，就絕對唔會放鬆落嚟。其實基本上我哋睇緊第1、第2節啦，佢哋一路其實都領先緊20幾分。咁但係你見到啦，波士頓班球員咧仍然咧都係好投入嘅，特別喺防守方面咧，一啲你都唔覺得佢哋有慢咗落嚟嘅情況。呢度咧就係想話 KG 咧攻呢一個咧，靠中間 cut in 埋嘅朗道，咁朗道咧攞7分 ，KG 咧第5次助攻啦，第65分啦。咁上半場波士頓攞63分啦，係佢哋今季半場最高得分嚟嘅 crossover 挨後，咁攞一板建功咧就係迪神嘅。迪神呢，佢今場波做先發啦，以後會唔會做先發呢？就好難講。不過最近呢，係打得唔錯嘅 Juan Dixon， 呢2場波啦，最少2場一盤攞24分。以後會唔會做先發？以後有冇機會仲喺華盛頓都好難講啊！因為佢份合約咧其實就唔係保證㗎。咁即係話咧，如果球隊繼續留佢過咗1月頭嘅話，佢仲喺球隊入邊啦，咁佢餘下半季啦就仍然咧有一打。咁否則的話咧，其實華盛頓咧可以隨時同佢咧就係終止合約都仲得㗎。咁所以咧，即係迪神個發展究竟嚟緊會係點咧？可能好大程度上就要睇下阿連納斯復出之後個表現係點。嗱，咁呢排咧就羅致咗米克詹姆斯同基當頓翻嚟啦，咁就放棄咗迪布朗啊。另一個咧就係所謂嗰啲唔係全保證合約嗰啲球員啊，放棄咗佢，咁要製造翻個空間出嚟啦，留到咧米克詹姆斯同基當頓。好 ，Jameson 交多一球。Mickey 搏到犯規。咁仲有一樣嘢喎，咁而家咧華盛頓咧即係計咗咁多球員之後啦，佢哋已經係超越咗個薪金上限嗰個底線㗎啦。咁即係話咧，而家咧佢哋每超越1蚊咧就要罰1蚊啦。咁即係可能啦，如果佢哋唔想即係罰咁多嘅話啦，或者甚至乎唔罰嘅話啦，可能即係嚟緊迪神嗰份合約，會唔會同佢續啦？都仍然係一個問號嚟嘅。咁第一圈揀中嘅 JaVale McGee， 咁即係我哋都提過好多次啦，佢阿爸同阿媽都係打籃球噶，一出世嗰陣時咧已經係11磅重，嚇死人。咁都唔奇嘅，佢都咁大隻啊！
一出世已經係11磅11安士重喎。咁啊，而家領先20分㗎，波士頓65比45啊。KG 啊，詹美神咧行住佢㗎 ，Paul Pierce 扯咗阿 Caron Butler 埋嚟，跟住先啦，咁啊好都係 run 個 ISO 咧俾阿 KG 喎，跟住咧個人走埋嚟協防咧，嗱 Perkins 咧好就好在呢一度啊，佢好清楚自己做啲即係啦。嗰個責任係點樣？佢喺進攻嗰陣時咧，佢就一見到自己嗰個人走咗去 mark 即係幫手協防啦，佢即刻走去一個 KG， 好容易睇到個位置，近籃框一交俾佢，唔使做多餘動作，搞掂。呢個亦都係咧華盛頓嗰個協防嗰個弱點，你見到啦，即係一個人走埋去夾擊，另外第二個隊友啦就忘記咗填補翻嗰個位置嚇。咁所以喺華盛頓呢一度咧，即係佢哋係有一個咁嘅意識去想話點樣打，咁但係咧實行起上嚟咧，你見到咧其實華盛頓暫時喺呢一個階段係做得唔夠好。又係一球，朗道真係喺籃底嗰度，方圓10里都冇人喎 ，Paul Pierce 輕鬆交俾佢，輕鬆嘅利入，69比45啊！好，咁地波交嚟詹美神 Jameson，OK， 野球波3分嚟㗎係嘛？3分球。Jameson 今日第2個3分球，攞12分㗎。史提芬遜犯規，咁啊吹咗阿詹美神喎，原來。咦，咁啊吹阿詹美神嘅話都4犯㗎啦喎。今日就米克詹士都算係參與咗一段時間啦，咁但係基當頓完全都冇出過㗎。米克詹士就話3射炒晒，咁你好難期待佢一出嚟有啲咩貢獻嘅。第一場波啊，連同球隊練習嗰個時間都唔會有好多啊。麥基都搶翻個籃板先，一個變速過唔過到咧？迪神咧唔夠朗道啊！朗道啲防守腳步移動相當之快嘅，轉一轉邊咧，起碼過嚟右邊。卡朗畢拿打雷亞倫，咁啊 Pierce 埋嚟協防啦。好啦，咁啊轉得幾好啦，有個 open look 把唔把握到咧 ？OK， 迪神。哇，今次嗱轉邊就相當之好啦。皮亞斯決定咧，即係做個夾擊。哇，呢個波咧又俾迪神偷翻，但係加納特一手將個波都封走咗。但係頭先即係想讚嘅就係華盛頓即係剛才嗰個轉邊嘅決定做得好㗎。咁啊，雖然咧就波士頓夾擊，大家互相填位都係好，咁但係你即係當你3個人填翻最後嗰4個位嘅時候咧，始終都會有一個漏洞嘅結果咧，就係漏低咗啦外圍3分呢個機會。嗱，睇下巫師下半場可唔可以咧繼續呢個模式啦？因為其實啊，泰比斯個教練上任嗰陣時啦，咁啊卡朗賓啊 catch and shoot 搞掂，都係想話咧，有時進攻嗰陣時咧，機動走位多少少。你頭先睇到上半場咧，其實就即係好街波下嘅，都係1-on-1單打獨鬥一球入唔到就冇得第2次機會。起碼呢球你見到有翻少少 form 啊，有啲隊形出嚟啊，一邊唔掂啊，內線唔得乜轉翻出嚟外線揾下第二啲機會。雷亞倫呢邊 catch and shoot，yes。雷亞倫頭先提過啦，佢舊年因為佢兩隻腳啊捉攞唔夠力啊，佢韌起嗰下咧，佢話咧變咗自己用嘅臂力咧係多過佢以前嘅，因為佢以前即係作為射手啦，睇翻右先啦。史提芬遜攞高板，喂籃板啊，詹美石話後手拋後路有眼咁樣啊，咁啊拋個波咧直情咧掟翻上去先搞掂喎。雷亞倫因為以前舊年啊，佢兩隻腳啦捉攞唔夠力啊。韌起跳起跳射咧，冇以前跳得咁高啊！以前佢跳得最高嗰點出手咧，其實佢出手好瀟灑，個手腕輕輕咁啊發力咧，咁啊真係再加埋 follow through 好靚啊！麥基犯規，所以佢舊年話咧，佢用嘅臂力咧係多咗啊！咁啊同佢以往嘅出手嗰個方法咧模式係唔同咗，影響到嗰個命中率。咁所以你見到咧，今季雷亞倫最大明顯唔同嘅地方反映出嚟就係咩咧？就係佢啲命中率啦嚇。咁今季嘅命中率咧，暫時打到嚟而家咧有成50成嘅。咁啊，佢職業生涯當中都未試過有一季係命中率去到50成。咁當然而家只係打20場啦。咁但係亦都反映得到啦。咁啊，佢今年嘅健康狀況的確係比上一季咧係好好多。嗱咁啊，我哋呢度見到咧，亦都係波士頓啊強行用啊柏堅斯咧去攻體型咧比較單薄嘅麥基啊。柏堅斯就唔夠佢咁高，但係對抗性咧就強好多。不過犯佢都啱啊，柏堅斯啲罰球都係好一般嘅啫。咁啊，今年咧就柏堅斯嘅罰球命中率都係得60成都唔夠。72比55。好啦，咁啊 Stevenson 啊，2號呢個史提芬遜咧帶波上嚟後門交唔到俾佢，因為 Paul Pierce 咧填咗個傳球路線，走翻嚟高位咧搏一搏腳嘅麥基，扯埋阿柏堅斯出嚟，想話過佢，但後邊仲有 KG 喎，好嘢喎，俾佢入到，咁用啱正確方法啦嚇，麥基咧靠埋柏堅斯度最大嘅得益咧就係佢嘅速度啊！
最大着數嘅地方。咁但係可惜咧，入面一球咧，回後場嗰個反應係比較慢一啲。雷亞倫呢，見到麥基埋緊嚟啊，佢走去另外一邊借助個籃框，咁啊俾麥基冇咁輕鬆啦，僵到呢一球。即係你打防守啦，好容易嘅啫。即係有時你見到雷亞倫剛才呢下，只係將麥基鏟籃嗰個線路改一改啊，令到佢上籃嗰個手勢咧調整一下咧，已經係入唔到㗎啦。咁剛才雷亞倫咧做咗一個咧，真係好好嘅示範俾大家睇。KG 炒粉雷亞倫呢，地波撳俾 roll out 嘅 KG 個假動作再，佢諗住再分多球俾柏堅斯呢球，不過我又覺得 KG 咧可能有啲太不自私啊！佢已經喺籃框前面，應該強行坐落去，佢仲想製造俾柏堅斯，但係個 spacing 唔係咁樣，兩個人太近啊！睇下啦，柏堅斯一路壓埋去，麥基根本就頂唔住㗎。兩個打一個啊！呢個波啊，咁樣甩埋去，詹美神啊，好嘢！真係詹美神喺籃底上籃嗰啲角度真係好刁鑽嘅，可以啊！頭先見到佢背住個籃，後手咁拋上去又入到，喺格拉底嗰度出手，嗰個角度掟上去又入到，有時見到佢中腰拋上去都入到。朗度睇到路㗎啦，咁但係唔夠高咧，就係截咗個波嘅啫。咁結果都要犯規。咁呢一節咧就華盛頓就醒神咗好多咯嚇，咁啊追翻近啲，咁啊波士頓嗰個大計唔知可唔可以實行啦，就係話咧第4次可以唞嗰啲正選球員。一場波咧就48分鐘嘅，所以其實咧你睇到唔係話咁多比賽啦，你真係可以由頭咧壓到落尾。咁啊呢啲都係甲組職業球員啊，所以一場波裏邊咧，就算實力幾差啦，都會有啲所謂嘅 run 啊。即係有一段時間，譬如可以打到9對1啊、9對2嘅攻勢。最緊要咧就係保持冷靜，保持翻防守嘅投入感啊！咁而家咧仲係領先緊波士頓帶領。歡迎翻嚟衛視體育台。咁啊喺呢一節目前為止咧，巫師比波士頓攞多10分嘅。咁啊進攻咧流暢感啊多咗喎。咁啊好似呢個模式咧有少少似太陽嘅影子啊！嗱，3支炮動咗喺3分線外邊，然後用個控衞同埋個高佬咧扯對方個高佬出嚟 high post 嗰度咧打個 pick and roll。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34號嘅麥基咧就好似感覺上咧就似咗阿史杜達米亞咁啊，走出嚟高位扯一個腳步冇咁快嘅防守球員出嚟，然後利用個速度咧 roll in 接應隊友嘅交波，咁同埋外面3個射手，因為個 spacing 嘅關係，特別而家咧見到巫師咧4號位嗰個係詹美神嘅，咁有一定嘅射程，所以 KG 唔可以離開咁遠啊！呢度弱邊球員埋嚟填位嗰陣時咧，麥基已經係鏟到埋籃底建功啊！好啦，咁翻嚟現場咧，睇下朗道射呢個罰球，15分領先呢係塞爾特人。阿連拿斯咧雖然而家咧就唔能夠上陣啦，咁但係咧佢喺場邊啊，咁又甚至乎咧即係隊友練習嘅時候咧，佢都同咧即係教練咧保持好緊密嘅協調啊，咁即係希望咧就將來一出嚟嘅時候咧就能夠咧可以適應到咧泰比史葛教練嘅嗰套方法。迪神。咁啊，白列治咧出咗嚟噶嘛 ，Perkins 咧行住佢走後門，哦，雷亞嚟埋啲聲唔該。好啦，咁啊好似咧摘蘋果咁啊，抽咗個波落嚟之後一個長傳，球證話最後掂出界皮亞斯喎。皮亞斯已經特登唔去鬧嗰個波噶咯喎，咁但係球證都唔 buy 佢啊。咁啊呢一節咧波士頓嘅失誤就多啲，4個 turnover。迪神咧係咁做手勢，叫阿詹美神上嚟 set 個 pick 先，咁啊 KG 揾翻佢，佢係今次走到佢右邊咯，同阿史蒂芬遜咧做個單擋嘅，係嘛？但係都係啦，冇路埋去喎，咁啊埋，又俾佢埋過去，OK 喎呢一球波，即係朗度已經咧即係焗佢用嘅左手帶波埋去㗎啦，咁但係呢個波咧後邊嗰個支援咧就比較慢咗少少。呢球波好似塞爾特人啲防守補位好似慢咗啲喎。柏堅斯同阿皮亞斯做個 pick， 跟住喺後邊咧詹美神一睇到路啊，跟住送阿迪神一程搞掂。哇！咁啊突然之間啦，領先個優勢得翻12分啫喎，76比64。咦？只係領先12分。呢一節啦，好似真係好似拋開咗個包袱之後，華盛頓又嚟咯喎。柏堅斯走上嚟高位同阿朗道 set 個 pick 㗎，分翻出嚟 Paul Pierce 有個概念，好似想射3分球，選擇搏犯規，俾佢搏到啊！搏到啊 Paul Pierce 啦，搏到呢個迪神犯規，3犯。嗱，再睇翻咧頭先嗰下啦，已經係逼佢啦，就係用個左手帶埋去噶啦。咁但係柏堅斯咧就埋嚟填嗰個位咧係慢咗少少嘅。咁啊跟住啦，偷咗個波之後啦，有一個咧就係快攻嘅機會啦。咁啊迪神咧單刀搞掂。
好 ，Eddie House 入咗嚟 ，KG 白列治咧係 check 住佢嘅。咁啊呢邊 Paul Pierce 掟翻個波俾阿 KG 先啊！喺內線咧見到係咁腰前防守啊，交唔到俾阿柏堅斯，所以 KG 差唔多時間咧要懟住個波上去啊！好啦，輪到呢邊咧有機會咧插咗個快攻，地波首先落內線桑基拿。咁啊！如果再俾對方入埋啦，波士頓應該咧即係嗌翻一個暫停，因為見到呢一段時間咧，華盛頓啦呢班球員啦嗰個投入感相當之好，兩個勢打得好啦，自不然咧即係防守同埋進攻都打得好啊！反而呢一度咧咁樣漏一個波，好啦，我即刻有一個反擊機會。好彩咧，皮亞斯都係翻去後場咧偷翻個波啫。頭先個波咧，艾迪頭先交得幾好嘅，柏堅斯有啲唔為意。好啦 ，Ray Allen 攞板搞掂。咁啊，今日第8個入球攞咗22分啊，78-64。喺呢一段時間，賽爾特人係有少少放鬆咗。頭先譬如迪神埋去嗰球啦，俾佢咁遠起步埋到去啦。咁啊，跟住柏堅斯頭先又接唔穩啊隊友嘅傳球啦。咪加強翻防守啦，加強翻防守，好似呢度咁樣啦。咁啊，逼咗埋個死位嗰度 ，Paul Pierce 迪神拍走咗。迪神爭成條街啊，好努力咁咧，就係追翻呢個波翻嚟。不過我覺得咧，即係皮亞斯呢個波亦有少少大安旨意得滯嚇。你見佢咧，即係唔係話好全力咁啦，去衝去上籃啊！亦都冇咧，即係 check， 即係冇一個意識咧，知道咧，即係自己另外一邊嘅盲眼位啦，有迪神冚上嚟。但係我覺得呢個犯規落去打到手臂嘅，球證就放佢 Big Baby。咁啊，等下艾迪侯斯出嚟，桑基能集佢一集，咁啊，等呢個迪神可以跟翻佢落到去內線 ，KG 轉身搞掂。咁啊 ，KG 咧攞咗11分啊！而家咧，巫師嗰個內線嘅 match up 咧係白列治同埋桑基拿。咁如果係咁嘅話咧，我諗繼續攻呢一個咧，用阿 KG 攻內線。桑基拿咁啊，中距離都係挑射。呢一段迪神就打得好好喎。呢個機會咧又係佢揾翻嚟㗎，咁啊鏟埋中間，引咗 KG 埋嚟啦，就係截一截佢個位，咁即刻交個波啦，俾桑基拿有個 open look。好啦，咁啊都係啦。首先第一傳掟落去內線俾阿 KG。哎呀！呢球波吹咗阿 KG。喐咗，拖咗重心腳一下，走步。好啦，現場一個 time out， 80-66，波士頓領先14分。Ray Allen's had a very good night on the court, but off the court. 我睇下雷亞倫頭先嘅入球啦，攞22分啊。When he comes to Washington D.C. yesterday at his request, 7 Celtics players, Coach Doc Rivers, and other team officials 雷亞倫佢自己本身咧，咁啊都係嚟自東岸嘅。咁啊原來咧佢尋日咧就喺華盛頓啊，同埋幾個隊友啦一齊咧，同埋教練李華士啦去參觀咧大屠殺紀念館啊，大屠殺博物館。雷亞倫咧原來咧唔單止咧就係打波啦，真係好投入啊！喺球場外邊啊，咁啊對於其他好多喺世界國際間或者係人類歷史上發展嘅嘢咧，其實佢都係真係相當之注意。咁啊，雷亞倫咧就唔係話一個咧係啊，淨係識得打波，唔留意都係世事嘅人啊！今次咧就見到防守咧對阿迪神啦，開始做一個夾擊，個波啦分翻過嚟俾阿 Caron Butler 幾個插花咁啊，一個急停咧又俾佢入咗。咁啊打起咗個信心啊，即係打起咗套氣。咁見到咧就呢個波，雖然波士已經守得好好啊，咁啊角度咧就係卡朗畢拿喺外圍啦，咁啊射一個遠射。咁但係咧呢一段時間咧華盛頓嘅手感起晒。平亞斯咁啊大約係16尺左右一個跳射，只係佢今日第3個入球，但係佢攞16分嘅。今日佢啲罰球好準啊！但係佢罰球10射全中啊！迪神，好啦咁啊，迪神咧打起個信心啊，針對性地咧攻擊啊艾迪侯斯啊！近呢一排表現好嘅迪神，今日咧表現亦都咧就相對地講咧，亦都係相當之好啊！15分6個助攻，咁啊而家仲有機會咧射2個罰球添，咁啊仲有4個偷波啊！迪神。Dixon 啊 ，Juan Dixon 今日攞16分。好攞17分啊，迪神。
咁啊，而家咧華盛頓入邊咧，其中一個得分最高嘅球員啦。咁啊，佢同埋詹美神兩個都係攞17分。呂亞倫同埋 Paul Pierce 咧走過嚟右邊啦，但係你頭先攞到個波，咁啊想話等個呂亞倫過嚟喎，原來咧走翻上嚟呢一邊俾阿皮亞斯、桑基拿，咁啊再加卡朗畢拿轉向底線嗰度，咁啊過到，再加埋中間拖上嚟嘅格連戴維斯 ，OK。哇，好嘢啊！即係皮亞斯知道啦 ，mark 住佢嗰個係桑基拿啦，咁決定咧用個速度咧就係擺脱佢㗎。咁啊雖然咧就桑基拿一路跟翻上，咁但係隊友埋嚟支援嗰下啦，咁啊皮亞斯咧頭先為個波俾格連戴維斯做得嗰個配合做得好好。呢一度啦係咪進攻犯規啦？唔係啊，吹咗防守啊 ，Big Baby 啊應該係，吹波士頓啦。咁啊有一個 crossover， 格連戴維斯就踩住實線圈嘅應該係。17分啊，卡朗賓拿。3節都差唔多啦，最後1分鐘左右84比72。好咁啊，皮亞斯咁啊 long rebound 彈翻落去迪神嗰度啦。咁手感都嚟咗啦，卡朗賓拿咧好有信心啊！一攞到個波咧都唔使點啊，即刻瞄籃搞掂。好啦，最後咧只係爭10分嘅啫。好咁啊，搏腳，米克詹士咁啊搏都犯規係普爾啊。咁淨係呢一節咧，幾乎等於華盛頓上半場攞個分數啦。上半場佢哋2節加埋只係攞39分啫。咁啊呢一節咧，華盛頓已經攞咗35分咁多。其中一個原因係賽爾特人喺呢一節失誤較多啦。半場只係有6個 turnover， 波士頓淨係呢一節嘅失誤數字已經係多過晒上半場。呢一節有7個失誤。再睇一次啊！我哋聽朝早上9點鐘喺 ESPN 現場直播，波士頓喺主場對紐奧爾良黃蜂。迪神，唔係想話回傳翻俾百利治㗎，傳球路線俾人僵到啦嘛，交翻俾桑基拿一個遠射。頭先咁啊，右邊個 spacing 唔係咁好啊，密麻麻係啦，散翻幾個人過左邊先啦，喺右邊啦開始打一個2人籃球，咁但係咧個陷阱防守俾阿頭先埋到去死位嗰度，米克詹士呢下就好機警啦，係啊，籃板俾阿格連戴維斯咧搶翻，嘥咗個機會啊！其實頭先有個2打1㗎，米克詹士咧，如果係唔係話決意啦，係起一個 tough shot 嘅話咧，佢交俾隊友啦，其實應該一個機會仲大。好 ，Eddie House。臨尾搭到尾班傳3分球，佢都係唔好箍咁耐。頭先咧，即係喺佢手度都幾耐個波。雖然唔係話佢自私啊，而係佢揾唔到人交啊。咁啊，結果咧就最終一個好難嘅情況之下交波，形成個 turnover。今次就唔係啦，決心去接應個波嚟嘅時候啦，就射一個3分球。咁反而咧對於後斯嚟講就仲好啲。喺第3節，華盛頓咧攞35分嘅，但係打完3節之後咧，仍都係波士頓領先89比74。Back in the district, Festive. 今晚喺華盛頓嘅市中心啦，就天氣寒冷之外咧，亦都係落緊大雨啊！89比74，3節之後我哋捉住泰比斯葛教練問幾句先。點解你哋下半場可以將形勢有少少扭轉翻過嚟呢？佢話我哋咧打得較為投入。佢話咧我哋要承認就上半場咧打得冇對手咁投入嘅。咁佢話咧就叫班球員打得投入啲，但係咧仍然都要更多方面咧做得更好喎。咁你哋呢排咧，其實有好多時都係能夠喺落後嘅情況之下追翻上嚟嘅，到底點解呢？佢話首先佢打得有活力，但係要做好防守、搶籃板同埋進攻有機會嗰陣時咧，要把握得到。89比74啊，波士頓係領先緊15分。
好啦，啱啱過嚟讓格話，剛才咧就換咗入嚟噶啦，進攻犯規，咁啊吹罰咗咧就貴亞。麥貴亞華盛頓呢一邊咯。真係睇到呢球波雖然咧就進攻犯規啦，咁啊普爾咧填咗個位啊，但係起碼你睇到同上半場巫師隊嗰個分別咧，移動咧即係多咗，個波轉邊咧由內轉外，左轉右，右轉左咁樣係多咗，唔係話好似上半場咁啊攞到波好多時就係單打獨鬥自己嚟。皮亞斯有少少俾人拱一拱啦，咁個球證咧就繼續俾佢哋咧去。咁啊，東尼亞倫啦，呢個波咧加埋嘅時候咧，麥基隻腳咧棘到。唔好似換咗基當頓入嚟啦，華盛頓呢邊睇先啦。好啦，咁啊呢一度咧交翻過嚟，皮亞斯。呢個得停跳石，咁啊而家喺呢個陣容咧，其實我諗波士頓啦要留意翻就係嗰個進攻嗰個軸心啦，應該就係有 Paul Pierce 嘅，所以第一傳啊到佢手，而皮亞斯亦都要做翻一啲好少少嘅出手嘅選擇啦。米克詹士，冇啊，基當隊未換入嚟，米克詹士。阿詹士話咧真係與四冇啊，6射炒晒。頭先有臨尾之前嗰個快，我講過之前嗰個快攻又把握唔到。皮亞斯一樣起咗麥記，收制唔切啦。即係如果繼續用阿麥貴亞去 mark 佢嘅話，麥貴亞一個咁年輕嘅球員，麥基當頓啊，頭先見到，即係麥貴亞 mark 佢嘅話，咪繼續俾阿 Paul Pierce 搞掂咯。未炒過今日。嗱喺佢即係效力波士頓嘅生涯裏邊咧，如果講得分啦，喺賽爾特人嘅歷史上係排第4嘅。哇！今日真係百發百中啊！佢皮亞斯咁啊，今晚都已經攞20分㗎啦。米克詹士兩個人夾住佢呢個波咧，交翻出嚟，但冇乜作用喎。詹美神咧就喺對方僵住之下咧，夾硬射個3分球上咧。跟住你見到喺右邊啊，一出咗手之後，兩個6-3嘅球員咧已經係孭晒位，冇第二次機會走步。做咗咁多假動作都係因為想啦引阿麥基咧撲前嘅啫，咁啊引就引到啦，咁但係自己重心腳都喐埋。兩個咧就閘咗佢一邊㗎，跟住轉邊過嚟，米克詹士啊，俾人偷到，咁但係柯蛋啊可惜。咁球證話咧就侯斯用隻腳咧棘到個波先。睇翻第3節啦，華盛頓嘅表現啊 ，Juan Dixon 一個 crossover 埋攞板。嗱，跟住咧轉邊轉得相當之唔錯，卒之喺另角度位有一個出手機會。呢一球波啦，哇！咁佢能夠鏟到埋去，我都覺得幾有深刻印象啊！逼佢 overplay 佢左邊㗎嘛，但係都俾佢咧埋到去。迪神今日攞17分。好啦，麥貴亞啱好。今日第一個入球啊，第一個出手。麥貴亞就要即係打得較為手 control 好少少啦。睇翻頭先佢之前呢嗰個3分球，波士頓喺外線呢打個 pick and roll， 呢個佢較早以前嘅3分球啊，佢係諗住出嚟閘一閘啊侯斯，咁啊但係咧閘得嚟咧都要睇住唔好有機會俾球員吹到犯規啊，撞到Eddie House 嘅犯規。皮亞斯搞掂。
繼續針對呢個 matchup 咧係做緊嘢，就係用阿麥貴亞咧 mark 阿 Paul Pierce。即係以一個年青球員啊 ，Paul Pierce 係好難 mark。呢個射線射程咧去到3分區，又夠大隻，又可以爆你。跟住咧佢嗰啲急停跳射咧，又係即係中距離跳射，亦都係相當之強。根本係進攻咧，佢飯都有嘅。侯斯，哇！又係第一時間喎。今日佢第3個入球啊，攞8分。啊，轉眼之間咧又拉開翻21分啦。迪神都唔客氣啦，咁啊諗住自己嚟，咁可惜呢個波咧爭啲。今次佢哋都係想用呢個進攻模式喎，無斯啊，3支炮洞喺外邊，然後咧1、5號位咧打高位嘅 pick and roll， 但係今次個波咧傳球線度俾人封咗，加唔到俾人麥基。頭先手感嚟到都唔等啦，第一時間就起手。哇！呢個都係一個微波爐型嘅球員啦，砰砰聲見到波士頓又領先翻好多，101比77。好，現場一個 time out， 我哋唞唞翻嚟繼續睇第4節啦。101比77，波士頓領先。睇下較早前咧，亞迪侯斯點樣咧係揾到呢個 open look 啦。佢控住個波啦，皮亞斯就喺佢附近嘅。佢加咗個波俾阿皮亞斯咧，兩個人咧好似咧佢會幫個高佬啦，即係呢度 case 幫皮亞斯咧做一個單擋嘅。咁啊，迪神呢見到咁啊，即刻埋去嗰個位，諗住咧做一個包抄，但係其實咧亞迪侯斯咧就係冇做單擋。咁喺呢一度咧就踏錯咗一步，咁啊俾阿亞迪侯斯咧走過嚟右邊啊射唔到角位咧，揾到呢個 open look 啊，連中咗2個3分球。Eddie House 今日咧就射入咗11分。而家見到紅頭佬史卡拉賓咧入咗嚟喎，佢而家個 matchup 咧就係同阿麥貴亞，咁而家佢咧就得出嚟即刻犯規啦，咁啊史卡拉賓咧就拱阿麥基。可以的話，我諗波士頓未必想換翻加納特入嚟嘅，咁但係可唔可以咧就好難講啦。咁而家咧已經攞住咧就係咁多領先優勢啦，即係頭先失去咗嘅，咁啊呢一節咧已經追翻嚟㗎啦。好啦，咁史卡拉賓面前咧起手。而家波士頓嘅陣容啦，3大巨頭都收埋晒。亞迪侯斯同東尼亞倫1、2號位，史卡拉賓3號位，跟住2個內線嘅咧就係普爾同埋呢一個 Big Baby 格連戴維斯。又係侯斯喎，又入一球，着晒。我唔知華盛頓喺度諗緊乜嘢啊！而家波士頓排個咁嘅陣容出嚟嘅話咧，如果喺半場陣地戰咧，基本上一定個波咧係到佢手㗎啦。亞迪侯斯係嗰類一辣着咗嘅話咧，嗰個手感係分分鐘可以同你連續4、5球啊！即係冇可能呢個咁樣走甩佢。我諗啊 ，Big Baby 咧搶翻隻籃板啊，將個波咧掟翻出嚟。而家佢哋嗰個模式咧，我諗就係啦，用阿東尼亞倫咧係箍波。嗱，可能亞迪侯斯幫手將個波帶翻上前場先，但係如果係打唔到快攻，上半場咧俾阿東尼亞倫咧帶上嚟，跟住2支炮喺外面，史卡拉賓、亞迪侯斯2個人咧一人企一邊，用東尼亞倫鏟埋去咧出手，或者係分翻出嚟俾呢2支炮咧去射，然後2個高佬喺內線呢，就係搶籃執死雞。好啦，東尼亞倫今次咧切入，佢又唔交俾史卡拉賓喎，自己硬上啊！咁啊，今次咧就追嘅時候啦，呢個波雖然入咗，但係球已經吹咗㗎啦，吹咗啊普爾犯規。104比77啊！30歲嘅艾迪侯斯咁啊，打過好多支球隊㗎啦。之後即係高度就似一個控衞啦，所以但係佢交波個視野就唔係咁廣，其實根本係個射手嚟嘅。而家嗰個定位啦，喺即係賽爾特人嘅定位其實係啱佢嘅。桑基拿，嗱，亞迪侯斯帶波上嚟，分翻俾東尼亞倫切入呢球波啦，搏咗犯規。
會見到咧，交完個波後絲都 roll 翻去另外右邊嗰度啊，咁啊即係等佢同埋史加拉賓兩個，一個咧45度個角位，一個另角度，咁啊大家咧即係喺度等啊。東尼亞倫如果去唔到嘅話咧，交個波出嚟。不過我覺得今次個 spacing 可以調整翻少少。史卡拉賓同埋艾迪侯斯兩個可能應該企相反位置啊，係啦，即係你俾東尼亞倫切入啦，你可以左右兩邊啦都有一個交波嘅選擇。好熱，我俾阿桑基拿咧打到手嘅，可以唞噶啦，應該 KG 我諗今日嚇27分咯，27分都得啦啩，應該6分零鐘，半鐘左右。佢第4節都冇出過嚟。Ray Allen 咧今日22分。本來如果KG 第4節打嘅話咧，佢有個外圍機會攞大3元嘅。佢而家有11分啦，12個籃板，7次助攻。不過即係當然休息係重要過呢啲統計啦嚇。不過而家咪朗度打得最少嘅5個正選球員當中，佢嘅上陣時間係最少嘅一個添。最後生嗰個打得24分鐘咁上，即係左右。咁我哋聽日睇黃蜂嗰陣時咧，應該就有機會睇到丹奴斯啊 ，Antonio Daniels， 好嘢啊，攞7分。睇嚟咧，波士頓咧就可以取得佢哋今年就21場勝利，21勝2負。可能你覺得做得滯啩係咪啊？但係都唔算太早㗎，我諗其實差唔多啦，係咪？28分啊，點追啊？即係話咧，可以延續個領先連勝嘅戰績咧到13場，咁同埋亦都係連續第9客嘅勝利啊！換入啦奧伯賴人啊 ，Patrick O'Brien， 換入打中鋒嘅 O'Brien 啦，普域特啊 ，Gabe Pruitt 13號亦都入嚟啦。咁睇嚟啦，李華士教練都開始啦，正式啦，意味咗啦呢一個垃圾時間啦開始啦，俾啲大後備咧上嚟試下。奧伯賴人啊，普域特、史卡拉賓，再搭埋阿 Big Baby、加連戴維斯，論論盡盡咁啦，都係想壓埋喺中間噶啦，手感好。OK 喎，呢個都係小勾手啊！我呢個波咧，硬想話咧搏犯規係搏唔到噶。呢個Gabe Pruitt 普域特啦，係一個控衞嚟㗎。咁其實喺熱身賽嗰陣時咧，係打得唔錯㗎。現場一個 time out， 翻嚟再講，107比80，波士頓領先。咁呢班小朋友啦，就進行咗一個都係閱讀嘅指導課程啊。佢個樣又唔似喎，個樣咧就好似好 reggae look 嗰類咁嘅樣啦。咁好樣睇嘅呢啲，即係以為佢會似 reggae 歌手啦，多過一個詩人喎。雙機啦，麥基咧貼翻個波落嚟，史卡拉賓啦拍走咗麥貴亞波，但係再俾麥貴亞啦失而復得。基當頓好似入咗嚟啦。基當頓喺呢度就係睇到一個着8號球衣嘅球員啊，係啦。咁而家見到波士頓咧用個普域特啦，普域特其實今年喺熱身賽啦打得唔錯㗎。O'Brien 呢個勾手搞掂，不過真係個問題就係因為佢而家效力係賽爾特人，係要攞冠軍嘅球隊，所以即係通常而家唔係呢啲咁嘅垃圾時間啦。佢真係冇乜機會上陣，等啊，係啦。個東尼亞倫都係啊，一來有傷啦，二來都係等咗普斯走咗之後，咁啊而家咧佢先至咧即係啊咁啊個定位咧好清晰。好啦，史卡拉賓將個波咧擠去籃底咁，但係啦，加連戴維斯咧俾人頂咗出去喎。史卡拉賓，加連戴維斯想點咧？幾下噴飛，夾硬將個波懟上去。即係其實我覺得你睇到呢班後備嘅球員啦，你睇到其實波士頓啊，李華士教練帶呢隊波帶得好好。史卡拉賓頭先喺左邊45度角位，個人係向前走緊㗎。其實你一個射手，你啱啱個勢向前走緊，迎住個波咧，其實都幾好射嘅動作嚟㗎。佢都係唔射，諗住將個波捽翻落去內線，俾其他隊友製造翻個好機會先。所以雖然你見到佢喺一個垃圾時間啊，嗰班後備球員啊，
仍然都喺度 run 緊啊！就係佢哋嗰啲進攻模式。你見到呢隊波其實真係訓練好有數㗎。有時你見到垃圾時間係算啦，大家上嚟係嘛玩下啦，大家有機會射咯咁。但你見到佢哋都仲係會班後備球員啊 run 緊佢哋嗰個進攻模式喎，即係唔會話即係特別見到特別多浪射出嚟。咁啊，今日贏咗就將會頭先都講過啦，因為波士頓啊就球會啊一個新嘅開季最好成績嘅紀錄啦嚇，21勝2負嘅。睇下呢一段啊，連勝12場嘅佳績裏邊啊，佢哋喺統計同對手嘅一啲比較，即係 KG 佢哋都講啊，今年啊，走步啊，5號麥圭亞。今年呢，其實 KG 同埋雷亞倫等人都覺得啦，其實如果佢哋整體進攻啦，佢哋覺得唔係話特別係即係好流暢嘅啫，即係覺得仲有好多改善嘅空間啊。反而佢哋就覺得今年啊係防守暫時咧係進展咧係強過佢哋嘅進攻，亦都係好多時其實憑住防守製造啲 turnover 啊，咁啊打啲快攻嘅機會咁。格林戴維斯喺葫蘆頂喎，哇！即係。如果你話進攻佢哋仲未覺得好流暢，如果當進攻啲手感翻晒嚟，再加埋而家咁嘅防守，點打啊？都好得人驚喎！而家如果淨係話而家犯好啲，都已經係打成咁樣咯。其實唔係，其實我相信咧，即係佢哋季初嘅時候真係 run 個進攻 run 得唔係特別好好啊，都係靠防守食喎。咁但係呢一排其實波士頓啊嗰個進攻啊已經係比佢哋喺季初頭嗰7、8場啦係流暢咗好多㗎啦已經。不過即係 KG 嘅要求真係高到無論。不過我自己有一樣嘢擔心咧，就係啦嗱 KG 我哋講過啦，就一個打波心態啊好投入，俾足咧200%努力嘅球員。咁佢係一個好獨特嘅人嚟㗎，佢可以成季咧由開波打到去季尾咧，佢都保持咗呢一種嘅投入感。但係我哋都提過佢嗰個感染力咧就係相當之強啦，佢隊友個投入感都好強。但係唔係個個都係 KG 嘅，會唔會有球員咧係未能夠好似 KG 咁啊，成季都搶到咁行咧 ？KG 可能由頭開季打到去6月份啦，都咁投入，但係會唔會有啲隊友想話喺跟佢嗰個期間咧到咗季尾出現心理疲態咧？呢樣嘢我會有少少擔心。咁但係佢哋已經合作咗一季㗎啦喎，上季就睇落去就冇乜問題喎。好啦，咁啊現場咧有一個暫停嘅，波士頓咧將會取得佢哋今季第21場勝利。翻嚟衛視體育台㗎，咁啊今日波士頓贏埋啦，就即係話咧連續贏咗13場啦，咁啊都係呢22年裏邊啊，佢哋球會歷史上最長嘅連勝佳績啊！咁啊86年嗰陣時咧試過啦，連續贏14場嘅。咁啊今年呢，只係由丹佛同埋印第安納呢兩間球會咧係贏過波士頓嘅。麥基當頓啊 ，Javaris Crittenton 第2年咧打 NBA。麥基舉晒手啦，想話要波，咁睇下佢點樣對住奧伯麗人啦。鬆爭啊，俾球證吹咗。進攻犯規，睇下啦，佢喺舊年嘅新人選拔啊，基當頓啊就係湖人嘅選擇嚟嘅。其實仲係好 green 嘅，即係仲係一個經驗唔係好豐富嘅球員。6尺5寸高啦，就即係打1號位咧，其實就相當之足夠㗎啦。但係可能我覺得佢真係會將來同阿連拿斯咧拍埋啦，即係佢所以打2號位都唔出奇。或者佢如果係咁嘅 set up 嘅話咧，佢可能就喺防守方面咧嗰個責任咧會重啲啊！呢個爆炸力好強嘅球員嚟㗎，咁啊切入能力相當之強。好啦，咁啊格連戴維斯又入一球喎。佢遠射啲手感都唔錯喎，格連戴維斯。咁啊唔單止咧，即係腳下功夫，即係籃底嗰啲轉身咧靈活。雖然佢咁笨，所以即係唯一我會擔心格連戴維斯就係咧，如果冇人督住佢嗰陣時啦，佢 keep 住自己嗰個體能方面會做成點樣？因為其實有好多呢啲球員啊，佢哋細個嗰陣時啊，就可能即係未做球員嗰時，佢哋嗰啲食嘢習慣啊，可能都唔係好好嘅啫。可能好多係所謂食嗰啲 junk food 啊、快餐啊、
油煎炸食物咧，可能會食得比較多啲。但係而家啲減肥技術好犀利㗎咯喎。可能係你冇可能夏天格連戴維斯可能唔見咗30磅都得㗎。你冇可能日日有人督住佢，一冇人督住佢，可能佢見到有啲嘢食，或者下谷係雪糕好靚喎，又走去食一件，跟住呢樣嘢好味喎，好香喎，咁又走去食一件。呢啲嘅真係好難講啦。即係你係咯，呢啲就要個人嗰個成熟程度，即係有啲自發性咁啊。咁啊，呢啲我就覺得我會擔心格連戴維斯嘅嘢。其實而家好多啲球員啊，都有自己嘅私人廚師㗎啦，都係咧為咗要食得健康、食得清。咁啊，有時咧球隊啦，亦都係會呢方面咧比較照顧啦。其實啲作客球隊啦 ，NBA 球員啦，作客啦，每日啦可以有咧100零蚊嘅飯錢嘅，即係可能覺得大佬佢哋已經賺錢咁多啦，仲要每日俾飯錢佢啊。咁啊，但係其實咧，對於好似皮亞斯啊、KG 呢啲球員啊，飯錢梗係唔對佢哋嚟講可能。即係啊，1分錢咁樣啦。而佢哋好似佢哋有啲球員咧，以前我唔知係 KG 有冇咁做啦。但係有啲賺錢多嗰啲球員啦，佢即係為咗表示對一啲年紀輕啲工兵型球員嘅感激啦。有時啲錢會俾佢哋嘅嗰啲飯錢，我唔要啦，你攞埋去啦咁樣。咁同埋對於呢一啲可能賺得唔夠100萬啊，或者啱啱上嚟啲球員啦，100零蚊儲埋，其實都幾好用啊，都幾好用喎，其實嚇。即係所以我頭先講話飯錢啊，即係講緊格連戴維斯啦。其實佢哋打完波去到更衣室，球隊已經係擺咗一啲嘢喺度俾佢哋食㗎啦。有時你譬如搭飛機去下一個城市，上咗飛機又去食嗰啲，唔通同你收翻錢咩？梗係球會出㗎嘛。所以其實有好多食嘢方面咧，球會已經係照顧到㗎啦。不過我諗做得 NBA 球員，錢嚟講對於佢嚟講應該唔係一個太大問題嘅。多同埋少嘅問題啫，唔係有人講啦，我講得好啱啊！唔係你賺得幾多，係你儲到幾多。你賺得多，如果你亂咁揈，你儲唔到嘅話，你最後可能老咗都係冇乜錢。我唔使老咗啦 ，NBA 好多球員其實已經係啦，退咗休可能4-5年之後啲錢已經瞓晒。咪咯，你賺得多，你如果亂咁揈嘅話都冇用嘅，係睇你儲到幾多。今晚呢場波咧會係賽爾特人啦，今季咧係積分野最大嘅一場勝利，咁啊亦都係巫師今年就輸得最慘嘅一場啊！即係積分野，唔會覺得奇怪啊？唔會覺得奇怪。頭先開波嗰陣時，我都同你啦，同華語嘅同事都話20分啦，今晚保守唔似20分。好啦，咁122比88係最後嘅戰果，21勝2負嘅開季成績呢，亦都係賽爾特人球會歷史上最佳嘅開季成績。今日節目時間夠啦，咁多謝你收睇，張彼得同梅志輝同你講聲再見。From Washington, after a quick break, we take you to Kevin Harmon.喺舊年嘅柬埔寨公開賽，美國球手 Brian Saltis 取得佢喺亞巡賽嘅第1場勝利。